啦，當然除咗 Picasso 之外咧，其實抽象繪畫咧係好多嗰啲100年前嚇嗰啲法國啊、俄羅斯啊地區甚至意大利都非常之受影響嘅咁因為你見到咧 Fernand Léger 咧，其實就係一個法國人咁當然佢係同Picasso Braque 布力克佢哋係熟習咁咧就係佢哋一齊咧就開始去研究嗰個叫做抽象繪畫咁睇 Léger 嘅畫咧係更加容易明白乜嘢叫抽象畫嘅咁首先啦，我哋都講又重複翻啦就係話喺現狀裏邊我哋睇到嘅事物、人物然後咧就係我哋通過我哋自己嘅一啲選擇，將我哋見到嘅嘢咧係演繹為錐體、柱體甚至係分佈喺畫面。個畫面咧係着重嗰個結構性啦咁我哋亦都係指出過通常嘅結構都係會例如係追求一啲對稱無論係左右對稱、上下對稱、斜角對稱以至咧就係嗰個叫螺旋向心性呢啲嘅現象咁但係發現咦呢幅畫好似冇一樣嘢個構圖係好似我哋頭先講咁嘅喎咁咧而係咧你就會睇到咦嗰啲線條所達至到係咪上下視線嘅一個嘅引導咧，定係左右視線嘅引導咧？咁呢個咧，我哋睇到上下嘅嗰個引導係明顯嘅咁另外咧，我哋就睇下啦呢啲點線面錐球以至嗰個柱呢啲嘅形體係點樣分佈啦？分佈出嚟有冇上下？前後嘅嗰種嘅空間嘅關係喺裏邊隨意呢個係近水樓台位嚟嘅Léger呢個咧應該都喺翻 Cubism 嗰度嘅 Cubism 後邊係啦，最尾嗰一兩版你就會見到 Fernand Léger 噶啦請坐O 唔 OK 呢張大家點去感受嗰個叫前後嘅關係有冇一啲嘢你覺得係有凹凸嘅現象喺裏邊？同一時間你睇到係錐體、柱體或者係塊狀一片片片狀嘅嗰啲嘅物體喺呢個畫面裏邊係咪好明顯嘅另外顏色嗰度咧，顏色你覺得佢係具體嘅依照個物象嘅顏色，定係話個畫家用一啲主觀嘅一個嘅思考去拼一啲顏色出嚟？而且有冇拼成一個 colour scheme 喺裏邊？有冇有冇拼到 colour scheme 出嚟好啦，咩叫 colour scheme 記唔記得我哋攞過嗰個叫做係啦，嗰個 colour wheel 係咪咁乜嘢 colour 先叫做 up to 一個 colour scheme 嘅考慮咧？當然啦，最明顯嘅我哋睇到一個 colour wheel 裏邊180度嘅嗰個嘅對立我哋話可能係嗰個叫做 complementary colour 啦。呢度有冇 complementary colour 有冇有冇留意到橙同藍係咪 complementary colour 其中一種黑同白有冇似乎都有係咪好啦colour scheme 仲有啲乜嘢通常咧我哋都攞翻個 colour wheel 出嚟嘅，最容易睇得出嘅 colour scheme 就係 complementary colour 啦。第二個最容易睇到嘅咧，我哋話 up to 120度之間嗰個變化嘅咁即係話同一組嘅顏色全部引出嚟用啦，明唔明因為 colour wheel 有三原色喺度360度你分開佢做三大等份，咪即係120度一份咯，係咪咁如果一個畫面佢包含係幾乎全部係用晒紅色，咁我哋就會知道佢係 within 120度嗰個嘅 range 噶啦，係咪咁仲有另外一個嘅考慮咧，就係話嗰啲叫做 tonal colour， 就等於有時我問大家佢係 saturate 定係 non-saturate 嘅顏色咧，係咪saturation 都好緊要嘅，因為話嗰個畫家為咗要做一個畫面嘅一個嘅平衡，可能係佢成個畫面每隻顏色佢都加咗白嘅，或者成個畫面加灰嘅呢一種嘅處理噶嘛，
係咪啊？咁嗰個都係 up to 一個 colour scheme 㗎，係咪啊？咁呢度咧你就會睇到有冇嗰個叫做tonal 嘅顏色嘅嗰個嘅運用咧，例如會唔會係全幅畫都係用咗一啲偏黃嘅成分喺度咧？係咪啊？咁即係話佢有個 colour scheme 咯，係咪啊？咁尤其是咧有啲同學咧佢做證書班，佢要做功課喺呢個功課裏邊記得去分析嗰個畫家用咗一個乜嘢嘅 colour scheme， 明唔明白啊？嗱咁咧Le Jay 咧就嘗試去用偏黃嘅顏色啦，咁所以你睇到咧個畫面係咪達至到係一種和諧咧？係你唔會特別關注喺畫面某一個部分嗰度，而係咧讓你個眼光可以隨住啲線條係 spread out 去畫嘅四角同四端啊，係咪啊？佢個好處就係呢一度啦因為喺呢個Cubism或者係喺呢個叫做抽象繪畫嘅初期咧，大眾嘅畫家都係希望研究一啲畫面咧係唔會讓觀眾嘅視線啦係集合喺一點而係讓嗰個視線咧目光咧係分散去四圍或者係四角嗰度去分佈嗰個即係觀察好啦，Le Jay咧再變落嚟個畫面係咁樣不過忘記咗頭先問大家呢張睇到佢喺邊一度去考慮嗰個圖形出嚟啊？佢喺邊度啊？知唔知佢現場係乜嘢啊？佢見到啲乜嘢現狀，然後先俾佢去聯想到一個咁嘅畫面冇錯，就 mechanic 啦佢起初咧都係工廠，你要明白100年前工廠係一個最 powerful 嘅一個嘅機構嚟㗎啦，一個社會組織。點解啊？無論喺法國無論喺英國工業革命大指導嘅咧就係嗰個叫人生活面嘅嗰個改變啊嘛咁而係有咗機械，即係話人嘅作息時間係點啊？你諗下你哋依家個作息時間係點啊？仲會唔會日出而入日咩？日出而作就日入而息我都唔記得咗呢句嘢點講添啦，已經活到仲會唔會係咁啊？唔係啦，個太陽出嘅時候你先至去瞓覺係嘛？太陽落山你起身啊，係咪啊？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所謂 social 嘅 change 咁仲有一樣嘢得意咧，就係話原來100年前啦，嗰啲工廠原來係興咧，即係一家人咁樣係去聘請嘅嗱，呢度唔好意思先我忘記咗熄個電話原來咧就係成家人咁樣係去同一個工廠嗰度翻工嘅咁同埋咧就興嗰啲叫三班制咁咧大家咧有冇留意1911年咧有一套好出名嘅電影啊？有冇睇過查理卓別林Charlie Chaplin 嗰套《摩登時代》嗰個人成日拿住個機械咁擰下，點解啊？呢個係一個新社會階層不特止，同埋呢一種嘅生活作息時間係咪個個人都適合先同埋咧嗰陣咧，亦都喺嗰啲學界咧就興起一片咧嗰啲叫做未來主義就係話哇，將來人類會點咧咁即係我哋而家係100年之後嘅人嚟嘅喎，啱好係咪我哋100年之後點啊？有冇俾工業幫助我哋生活得更好定係生活得更辛苦咁嗰陣咧，另外仲有一套戲㗎，叫做 The Metropolis 大都會而家好多人將呢套電影咧又再重新發行過啦就配咗彩色啦咁咧就去幻想公元2000年嘅時候個世界係點樣我哋真係好想話俾佢聽，其實係好辛苦嘅工業好污染㗎嗱，咁即係話呢個時代咧就係嗰啲年青人就好，你話佢好嚮往，但係佢亦都係好試圖去思考到底嗰個工業嗰個生活俾人係一個乜嘢嘅反應嗱，咁另外咧呢個就係 Le Jay 另外一張咁佢個觀點都係機械人生你話佢係機械同人生個正面嘅一個嘅考慮定係話佢將工業作出一個負面嘅一個嘅考慮咧？咁當然啦Le Jay 就係話機械同人生因為佢幻想到未來有機械人㗎咯喎，你諗下而家日本幾犀利話上到去個月球嗰度嗰啲機械臂有冇睇見玉兔號連月球嘅另外嗰邊佢都知道發生咩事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科技嘅一個突破嚟㗎咁咧即係話科技同人生嘅關係只會係越嚟越密切嘅啫咁甚至咧
知唔知道好多科技咧係直接介入我哋個身體裏邊㗎？嗱，例如起搏器啦，係咪啊？啊，幫我哋生存㗎啦，嚇！醫學美容咧，今日拗到嚇死下咧，係咪啊？啊，儀器介入我哋個身體裏邊咧，嚇咁咧呢個都係 LeShay 當年嚇佢都預計唔到嚇科技同人生之間嘅嗰個關係嚇。嗱，呢張咧亦都出現一種幾得意嘅現象，有冇留意係五顏六色嘅呢張？啊，而且啲顏色係鮮豔嘅嚇。咁你個視覺係有秩序定係凌亂嘅？嚇！你見到啲咩條理啊？一條條嗰啲柱體啦嚇，但係嗰啲柱體咧就係切割到好多方塊咁樣啦嚇。你試下揾日啦，走去新蒲崗啦嚇，又或者去中環啲後欄睇下啦嚇，啲嘢係咁樣又切又割又接駁係咪啊嚇？呢一個視線亦都好吻合我哋現代人嘅嗰個嘅即係日常嚇嗰啲嘅形態嚇。咁咧呢個咧好得意啊，係個 railway crossing 啊，即係個火車嗰啲交匯點啊嚇。不過咧你哋依家咧就見唔到嘅嚇。咁我披露啲年齡秘密咧，就係以前啦，經過漆咸道咧，你就會睇到嗰啲柴油火車㗎啦。咁咧我就好中意睇火車㗎，即係個秘密咧就係好中意睇嗰啲火車咧會調轉頭嗰啲咧咁咧就見到嗰啲火車站咧好多嘅牌好多 signage 咧，咁就喺度拗頭個火車去邊咧嗰啲路燈點睇嘅咧咁就好迎合呢啲咁樣嘅視覺咁你試下去歐洲咧，依家仲保留咗好多舊嘅火車站㗎你試下去Frankfurt 你去翻英國Victoria Station 你就會見到嗰啲燈閃下閃下嗰種嘅 vision 咁呢個有冇嗰種 vision 俾到大家咧？好多信息喺度搶係咪咁所以咧點解佢要 free 咗個構圖出嚟，唔要有個 focal point 呢個先更迎合我哋現代人嘅嗰個嘅生活嘅一種面貌好多 V shape 見唔見到好多箭嘴，好多 C 嗰個嘅叫做視覺嘅導向嗱，再落嚟變成咁啦。係咪全部變晒機械呢個幻想同聯想係非常之豐富佢叫佢做 card player， 見到幾個人喺裏邊數都有排數啦。其實咧我數到3個嘅啫你睇佢得3堆牌啫嘛冇理由幾個人玩一堆牌噶嘛。咁我估係3個人嘅啫咁咧你就諗下，咦？都幾似嚟，大家有冇睇過呢個叫 Judy Garland 咧拍過一套叫做 Wizard of Oz 係咪嗰個有個鐵人係咪exactly 就係嗰啲嘅造型喺裏邊咁咧就係其實你睇到電影呢種嘅流行文化，好多時候咧原來同呢啲嘅畫面咧好不謀而合嘅兩者有少少嘅互相影響喺裏邊咁亦都係咧大家開始知道原來科技傳媒媒體呢啲嘅現象咧，其實喺100年前已經係有嗰種嘅影響力喺裏邊咁所以唔好諗住哇嗰啲 artist 佢點解會諗到一啲咁嘅面貌咧？其實100年前嗰個視覺嘅嗰個嘅世界或者係佢哋去吸收圖像嘅經驗已經係非常豐富，而且咧亦都唔比我哋今天咧為薄弱嘅不過佢哋嘅科技當然冇我哋咁犀利啦咁你只要摸下你哋自己嘅袋裏邊嗰部又可以通訊，可以人造衛星定位可以影相即時地球嘅另外一半即時同步甚至 conference call。我覺得好 powerful， 我覺得自己已經好似擁有咗呢個世界咁樣係咪咁但係100年前就唔係啦，即係各種嘅器材都係大件你要去一個專門嘅地方嗰度先可以接觸到嘅咁但係呢啲嘅流行文化已經喺100年前係出現咗㗎啦咁咧呢個就係用嗰個柱體啦同埋將一啲有性格嘅東西見唔見到呢個係好 typical 好男性嘅一種嘅演繹㗎係咪呢啲一啲都唔女性。咁但係咧 LeShay 有一邊3個女仔3個 women 呢張畫咧係非常之巨型㗎依家喺美國嚟就4倍咁大
呢張只不過係佢原作嘅1/4就縮細到嚇，係一張好大張嘅長畫嚇。嗱，1921年咧，原來當時就興一種咧叫做 Art Deco 嘅風格啊嚇，咁咧就係將而且100年前嚇20年代嚇嗰個世界經濟係非常之一片向好嘅嚇，咁咧變咗咧美國又好，歐洲又好嚇，佢咧就會將一啲佢哋生活嘅時尚啦，因為人有錢咗，佢 afford 到起生活嘅時尚嚇，咁咧3個女仔嚇，你睇下佢哋瞓嘅嗰啲椅啊，有冇留意好得意啊？嚇養隻貓啊！你知唔知嗰陣咧興起嗰啲女士，你會養咩啊？豹，金錢豹 ，Safari 啊嚇，即係去旅行就去非洲嗰啲啦 ，African Queen 嗰啲啦嚇，咁咧係一個好豪華嘅時代嚇，咁咧呢3個女性咧，你會睇到係喺一個戶內嘅地方嚇。呢張咧得意在有冇留意？將每一個細份咧都係作出一個好 graphical， 同埋咧嗱，阿 Lucia 最得意嘅就係呢樣咧，佢既似一種立體，但係咧佢亦都係一個好單純嘅一個 shape 嚟嘅，係咪啊？有冇留意？佢都係好 geometric 㗎嚇。咁你睇下嗰啲頭髮啦，係咪好似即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咁樣樣啦嚇？好似一個係一個 sign 啊 ，road sign 咁樣樣啊，有冇留意到啊？嚇嗱，咁你睇翻現代啦嚇，我哋依家都興翻呢啲咁樣樣嘅圖形噶嘛嚇。你最好嘅 typical 舉例咧，唔該睇下軟硬天師啊，佢哋2條友仔咧其實係玩 graphic design 好正嘅嚇。咁佢哋咧就係追求嗰種既係圖形嚇，亦都有卡通嗰種意味，亦都係有嗰種圖像好 artistic 嘅嗰種啊，佢係追求緊一個我哋話係幾何性嘅嗰種嘅一種演繹狀態嚇，非常之吻合咧，係落去嗰叫 abstract art 裏邊嘅嚇。咁我最中意咧，你睇下佢將女人嘅體型啦，係咪啊？全部係一啲弧線咁樣樣嚇。咁另外就係嗰個顏色嘅嗰個嘅層次，有冇留意係非常之單純啊？數下佢用咗啲咩色？黑白啦。紅啦、黃啦、少少橙色啦，係咪啊？其實紅同橙我哋可以當佢做同一個色系，有少少啲咁多藍同綠。有冇留意係嗱？幾乎近貼3原色㗎啦嚇。雖然當時未，你話有冇3原色呢個概念應該係有㗎啦，因為 Bauhaus School 已經出現咗㗎啦。不過佢哋嗰種對顏色嘅概念咧，就未係出現到好似我哋今日啦嚇。我哋今日咧就係用打印機翻去揭開個打印機，睇下個墨盒裏邊嗰4個墨就係3原色嚟㗎啦咁但係當時咧即係仲未將顏色細分到咁仔細啦。咁呢度係近貼3原色㗎啦。咁即係話佢係一個幾高度抽象嘅一種嘅現象即係話連顏色嘅嗰種嘅運用咧，甚至係可以用到佢原色嘅嗰個階段啦即係話佢簡約將件事係咪啊？而且咧將佢咧推向一個叫極致就係話件嘢仲可唔可以拆分啦？仲可唔可以拆分啊？拆分唔到㗎啦。咁當然我哋知道綠色依家仲可以拆分成為黃色同藍色啦呢隻可以拆分成為 magenta 同埋黃啦，但係黃已經係原色嚟㗎啦黑白亦都當佢係原色。仲有呢啲係咪好 simple 嘅幾何啊？而且係構成幾何嘅嗰幾個基本元素啊嘛，咪就係圓形、方形同埋三角形咯。其他嘅形狀都係由圓形、方形、三角形再 build up 上嚟㗎嘛，係咪啊？咁所以呢個有冇留意係將嗰個畫面咧係由最 simple 嘅嗰個幾何圖形去組成嘅咁啦，呢張畫咧嗰種 scale 亦都係令人好震撼㗎因為係真係好大張，你話哇望好耐咧，都好似仲有好多嘢睇咁樣即係只可以用中國嘅術語叫繽紛好啦，嗱 Lucia 後來去咗美國延續住佢嘅嗰啲繪畫嘅嗰個畫法呢度咧就係亦都係佢喺30年代啦你留意到咧，佢亦都係將嗰啲女性嘅身體咧係描寫到似唔似一啲雕塑嗱有冇留意有個 artist 叫 Henry Moore 即係我其實勾勾地嘅，係咪仲有一件 Henry Moore 嘅作品喺怡和大廈門口㗎？係咪啊？未拆㗎？屹立咗好幾十年㗎啦
即係有個尖嚇嗰嚿啦，好似個中國人個八字咁樣啦嚇，仲喺度啊嘛！我其實好耐冇行過頭啦，真係嚇，真係唔好意思嚇。咁咧 Henry Moore 都係屬於呢個叫做abstract 嘅一個 artist 嚟嘅嚇。咁啊雖然我哋唔講Henry Moore，但係咧你會睇到嚇嗰種雕塑嘅嗰個嘅我哋話抽象嘅嗰種嘅意味嚇，同埋咧用嘅顏色仲有冇得 simplify 啊？仲可唔可以再省略啊？佢啲顏色冇啦，省到真係冇得再省啦，係咪啊？嚇嗰隻黃色嚇好平均，好 pure 啊！嚇，我覺得個黃色咧係非常之鮮豔同吸引嚇。個黃色你覺得跑喺前定跑喺後啊？嚇，前定後啊？今次壓得住場啊，將個黃色壓咗喺後邊啊，係咪啊？嚇，好大嘅力量啊！呢兩個女性嘅嗰個形象嚇。嗱咁啊，再後期少少啦，呢、這個你睇得出係佢受嗰啲戰爭啦嚇，1941年嚇打第二次世界大戰啦嚇，轟炸啦嚇。嗱 Jules Gris 亦都係即係較為後期少少參與嗰個 Cubism 嚇，咁佢直接等同嘅咧就係嗰個叫 Synthetic 嘅Cubist 嚇，咁咧就係嗰個時期咧就係 Picasso 啊、布力克啊嚇。記唔記得我哋講話佢加入咗一啲印刷啦，加入咗啲剪出嚟嘅圖形啦嚇，做 collage。後來咧佢就幾位嘅 artist 就唔再做嗰啲細細張，而係做啲好大張嚇。呢張畫面咧亦都係幾乎 double 依家你哋見到嘅嗰個嘅範圍嚇，係成張 paint 出嚟嘅嚇，令你睇到咧就係話好似一片片嘅一啲空間嚇，但係亦都夾雜咗啲影啊，或者一啲立體嘅一個嘅形容嚇，具體與圖形之間嘅嗰個嘅演繹嚇。嗱咁睇完呢個 Cubism 咧，其實我哋咧亦都可以不如俾一張嘢大家估下先嚇，估埋呢個好玩嘅，就係大建築師 Le Corbusier 啊，佢都玩抽象啊，估下佢原本見到乜嘢？識睇字嘅，梗係睇下低啦嚇。係咪演繹得好靚啊？呢個咧好明顯係一本書係咪啊？啊，有個吉他，然後融合咗一個樽裏邊啊嚇。咁啊後邊咧呢度有似張嗰個櫃或者係個 fireplace 嚇。咁咧就仲有個樽啊個樽嗰個演繹嚇。另外咧，既然咁容易，俾多張難嘅，呢張估唔到啦啩？現場係咩啊？入實驗室啊？估唔到咧嗱，咁所以咧呢度另外一個説明咧就係、是、好多同學咧就係話唔習慣睇呢啲叫抽象畫嚇，覺得哎呀都唔知佢畫乜咧啊，可能係會有啲迷茫啊嚇，但我反而覺得咧估下嚇。睇呢啲畫嘅時候，最好咧就係你諗下佢到底喺現場見到啲咩嘢，然後佢剔啲乜嘢嘢出嚟去演繹咧啊！呢個其實係個廚房嚟嘅，係嘛？有同學知道啦嚇。嗱有樽啦，有水喉嘅啊，有各種唔同嘅嗰啲承載器喺度嘅，見唔見到啊？好多樽搭搭埋埋嘅，見唔見到啊？佢將透明與唔透明嘅嘢咧，結合一齊嚟畫嘅嚇，咁呢張咧都係我覺得係非常之上乘嘅一個作品嚇。好，咁咧我哋就睇落去咧係嗰個 Fauvist 嚇，即係野獸派嚇。嗱，上次解釋咗嚇。其實 Fauvist 嘅出現啦，同Picasso 嗰個阿維隆的姑娘啦，幾乎係同期，甚至係比阿維隆的姑娘仲要早年齡嘅嚇。咁咧，只不過係即係兩個係平衡咁樣進行嘅畫畫方式嚟嘅嚇。咁咧，你要明白就係喺嗰個叫後印象派。我哋認識過塞尚啊，我哋認識過秀拉啊、高更啊、梵高啊幾位啦咁而係後繼嘅嗰啲 artist 啦，佢哋各有唔同嘅執着
咁啊，例如我哋睇到Picasso 最早期咧就係佢受塞尚嘅嗰個嘅影響啦嚇，然後就發展咗佢一生咁長嘅時間都係受嗰個叫抽象嘅一個嘅影響啦嚇。咁咧，秀拉唔再講啦嚇，秀拉喺佢嘅當世已經係影響咗好多 artist 嚇，包括嘅 Pissarro 啦嚇，包括係梵高啦嚇。咁但係梵高同高更嚇，咁仲有咧就係原來 Matisse 嚇，佢起步嘅時間啦都好受秀拉嗰個嘅影響嘅嚇。記唔記得我哋講過秀拉咧？佢發明咗啲咩嘢啊？點啦，佢點嘅方式係點啊？佢係由嗰個彩虹嘅七色啊，希望通過呢7隻顏色嘅拼合嘅點，讓我哋個眼睛咧係自然咁調合呢啲色點，去產生唔同嘅顏色感覺出嚟嘅嚇。咁但係咧，佢因為一點一點啦嚇，咁咧就變咗個畫面係難畫，好大張啊！你諗下要點滿一張用幾多嘅時間咧？咁所以咧就其他嘅 artist 啦，包括佢個好朋友記唔記得 Paul Senick 㗎？咁 Paul Senick 咧就開始用一啲較為係大嘅方塊嘅嗰個嘅點嘅方法啦。咁甚至咧，我哋見到梵高咧，甚至將嗰啲細嘅點咧拉長佢做一條條啊，見唔見到啊？咁咧呢個亦都係同時間咧係 Matisse 嘅起步，但係 Matisse 嘅起步嘅時間咧。梵高就歸咗天㗎啦，咁咧就Paul Senick 咧依然都仲有佢嗰個嘅影響喺當中嗱咁Fauve 呢個字嘅解釋咧，原來就係 the wild beast 咁咧就係野獸嘅意思咧，唔係因為佢話野獸，而係因為佢嗰個顏色嘅強勁嗱，你要明白咧，由文藝復興以嚟幾百年嚟咧。畫家都追求咧嗰個叫顏色嘅和諧嘅無論畫面氣氛嘅和諧啊，遠近距離嘅和諧啊，畫面達至到嘅嗰個叫整體一個氣氛嘅一個嘅營造。當然啦，你梗係要成幅畫面好和諧咁樣咧，係結合埋一齊嘅裏邊嗰啲事件咁但係咧Matisse 用彩虹七色咧，佢達至到嘅咧係完全不和諧你諗下紅色點樣同綠色和諧啫？藍色又點樣會同橙色去和諧咧？但佢彩虹七色，隻色都有喎。咁但點達至到和諧咁咧就變咗咧，佢擺喺畫展裏邊啦，佢嗰啲顏色好強勁即係五顏六色啦。總之咁咧人即係嗰啲藝評家，你知道100年前啦，嗰啲藝評家係好重要㗎喺呢個藝術界因為你嗰個新嘅作風，如果冇人去介紹，冇傳媒嘅介紹，邊個知道你畫咗嘢啫？咁所以咧，亦都興起咧，就係佢哋擺畫展嘅時候有時會邀請一啲報界或者係邀請一啲文社係作出一啲報導咁而係咧喺呢啲報導裏邊咧就係話，哇Matisse 嗰啲畫閃閃發亮令到咧同場同佢一齊擺出嚟嘅嗰啲嘅繪畫咧係完全失色即係話佢嗰啲顏色嗰種強勁嘅程度，好似一隻猛獸虎視眈眈咁樣夠唔夠形容詞得犀利經過 Miss 把嘴就仲犀利啦哇！想像到猛喎啲顏色嗱，咁呢度咧就係 Wild Beast 出現嘅一個嘅原因就係話呢一批用強烈顏色嚟從事畫作嘅呢群嘅人佢哋嘅畫面就係出現一種強而有力，好似猛獸一樣咁所以叫做 Fauvist 咁後來就叫咗做 Fauvism 佢話係一個 liberation of colour violently， 仲要 contrasting 㗎最緊要係 liberation 釋放嗱，咁呢度咧亦都我哋一路講開其實成個西方中世紀嘅傳統咧就係話畫畫要畫得逼真啦就要攞住個顏色嘅 scheme 咧對住嗰個物件，佢喺現場裏邊佢受到唔同光暗嘅嗰個影響形成嘅嗰個顏色嘅嗰個演繹我哋即係用一句簡述嘅術語，我就叫佢做隨類賦彩啦。呢個我哋上次講咗啦，隨住物類嘅顏色而係賦予嗰個畫面某啲元素嘅顏色喺上高。咁變咗顏色咧，係咪一種工具嚟㗎？係咪
因為佢係愛嚟演繹物件嘅質感，演繹物件嘅嗰個光暗噶嘛。咁但係顏色佢本身有冇佢自己嘅含義，同埋顏色喺視覺嘅作用有冇啊？即係等於我哋話頭先講啦，artist 選擇嘅 colour scheme 啦，佢選擇個 colour scheme 嚟為乜啊？為乜嘢？點解佢要有呢個主觀嘅選擇，要去選一個 colour scheme？ 好似我哋頭先講嘅 J 咁樣樣，點解要用晒偏黃？有時佢又用primary colour， 點解佢要配一個顏色嘅系列出嚟？突出幅畫嘅係乜嘢？嗱，我哋話有兩個意圖嚇。第一個意圖顏色，記唔記得我哋講過係有空間嘅感受俾個觀眾㗎？例如白色、黃色嗰啲叫明亮度高嘅嗰啲嘅顏色咧，係會帶出一種叫 pop 突出嚟，或者係向前嘅嗰個嘅顏色，層次係向前嘅。啡色、灰色、紫色係向後嘅後退嘅顏色嚟。因為佢係灰暗程度係非常之灰啦，總之咁我哋咧就會睇到呢啲顏色咧係有一種後退，咁將灰啡拼合黃紅呢啲嘅顏色咧，畫面咪產生視覺嘅對比喺裏邊咯，咪變咗產生到空間感咯。咁既然冇咗個 focal point，咪攞顏色嚟去揾佢嗰個叫視覺嘅空間感咯，係咪啊？咁所以 colour scheme 第一樣嘢咧，原來係愛嚟營造空間感㗎，而係入到去現代畫咧，個空間嘅領略就大過以前好多啦。以前對於空間就話我眼見幾多咪幾多咯，眼見幾闊咪幾闊咯。但係去到現代畫咧，就係話每個畫面都有佢特製嘅一個嘅空間，呢種空間咧係由畫家嘅手法去營造出嚟嘅。畫家所以咪要用顏色咯，啱唔啱啊？好啦，第二重用色嘅層次我哋之前亦都交代過例如我哋講高更嘅時候咧，點解佢要用咁多黃色啊？點解要用 yellow Christ？ 點解要用 green Christ？ 顏色帶俾人嘅係乜嘢情緒冇錯一種情緒嘅一種嘅引導你見到嗰隻顏色咧，你不其然凍嘅，或者見到某種顏色咧，你不其然覺得活躍嘅有冇試過呢啲經驗啊？都有㗎咁我即係越係細嘅時候咧，呢啲嘅經驗係越容易得到嘅其實我哋個視覺係好純真嘅無論你去到咩年紀咧，好容易受顏色去引導嘅好簡單，你出去街行好多廣告嘅係咪啊？留意下啲廣告係咪用好濃厚嘅顏色啲化妝品廣告一定係紅紅地鮮豔橙熒光呢啲顏色男士用品係咪好多時候用上藍色啡灰呢啲我哋話沉實係咪咁所以顏色咧就係帶俾我哋嗰個情緒上高一種嘅指向咁所以咧呢個 liberation 咧就係話更加釋放顏色。唔好淨係將顏色愛嚟形容物類，而係咧用呢啲叫對比性non-descriptive 啦，所以叫做並非形容性嘅嗰啲顏色啦，即係話蘋果唔需一定係紅色啦橙又唔使一定橙色啦咁檸檬一定唔使檸檬黃色啦就係呢啲就係我哋話 non-descriptive 嘅嗰個運用顏色再唔需要淨係愛嚟形容質感啦咁先叫 liberation 咁仲有咧。Splashing brushstrokes splashing 係咁樣好豪邁嘅，我哋話掟一啲顏色上去嘅，點解要咁豪仲使唔使好似以前嗱？你諗下如果你有機會睇一張咧叫阿 David 畫嗰啲畫，真係會畫得死人嘅，會畫得嘔血㗎因為咧佢真係咧調到啲油彩好稀，一浸一浸一張畫係經年累月咁做出嚟嘅。咁但係 splash 就一聲掟落去不需耗費一秒時間張畫就畫起㗎咯喎咁點解要咁快係咪人生苦短咧？快啲啲
啲顏色出嚟，顏色勁唔勁啊？你試下搭一嚿嘢啊，佢會反彈噶嘛，係咪啊？咪就要睇嗰個力咯，掟落去嗰個力啊！咁所以咧就係話佢係要呢個 splashing 咧，係攞佢嗰個力勁啊！將畫我哋話哇，你畫得好勁啊！可能用晒全身嘅氣力咧，為咗成就一筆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話一個 splash 嘅嗰個嘅好處啦同埋 thickly outline patches of a modulated colour 咁嗰個thick outline 之前我哋睇過高更梵高係咪都已經係好多時候用個 outline 咁 outline 有咩好處啊？你話個 outline 嗱，呢個 outline 冇指明一定係黑色嘅千祈唔好誤會就話哇一定係要框死佢咁用 outline 嘅好處，第一係咪個輪廓容易啲係去提升啦，係咪啊？第二用咗 outline 係咪點線面點線面嘅性格係容易啲係去成就啊嘛咁所以咧，你從呢幾句説話你已經諗到咧，其實 Fauvis 咧就係話將嗰個畫面作出一個係平面定係立體嘅一個嘅處理啊。既然提取線條，既然提取 colour patches。係平面定係立體嘅一種嘅處理方式啊？咁我哋睇落嚟啦大家如果攰攰地唔想估嘅咁咧我哋睇睇嗱，Matisse 早年哇佢一起步咧，你睇到個跳即係佢嗰個佢起步嘅時間，呢個算唔算寫實啊？悲唔悲凄先？唔想應你啊，靜靜匿埋睇信啊，係咪啊？喺個背脊對住你，仲要昏暗喎，係咪啊？你見到呢啲環境，你估呢個女仔係開心定唔開心啊？靜靜雞喎，可能睇緊成績單，病埋咁樣咁咧嗰啲光仲要係暗暗地喺個側面嗰度咁即係話呢張係玩光線、氣氛係咪啊？同埋灰沉嘅呢張咁即係話佢都係依然帶有嗰種傳統嘅嗰個繪畫嘅一種嘅畫法好啦，一跳變成咁咁咧呢張咧即係類似一啲叫生命之歌咁啦咁咧就上次我哋睇過 Signac 嘅嗰啲嘅畫面，記唔記得？即係佢都已經係用一啲好闊條粉紅紫色嗰啲嘅顏色組別啦就去畫嗰個威尼斯或者係畫一個海港咁樣呢張咧你真係數齊係彩虹七色我哋話 juxtapose 即係混合咁點出嚟嘅咁咧就即係最主要咧係咪見到好多人物喺裏邊咁人物嘅處理亦都係啦100年前咧就係話嗰種嘅傳統你點樣係由嗰啲叫 myth painting 去將人體嘅比例由嗰種叫做典型嘅嗰個嘅比例將佢拎出嚟，然後畫家灌注一個新嘅概念落去咧咁呢度咧就係Matisse 咧就係演繹咗好多 nude 嘅類似塞尚咁樣啦，佢都畫咗一啲叫做 Bayvers 嘅咁呢個咧就係借助住好似 Bayvers 咁樣啦，一個日夕陽啦一個近岸嘅一個嘅景色啦咁裏邊咧呢啲顏色你覺得開心定唔開心嘅？睇咗？開心㗎明朗㗎咁咧Matisse咧就話幻想下 every day 你一醒咗一擘大眼哇見到呢個世界咧全部充滿彩色係咪好快樂呢個世界每日你哋起身都咁同自己幻想一下我相信生命咧係快樂好多嘅哇 I'm a newborn baby today 咁你又睇到啲顏色跳躍咯不過呢一張咧佢知道佢自己唔成功㗎原來咧呢啲咁一點點嘅畫法咧，有冇留意咧係成就唔到面塊所以個層次感咧又唔似立體又唔似平面，雖然係睇到顏色嘅作用啦冇面塊嘅嗰個嘅產生咁所以咧冇幾耐佢就放棄咗但係用彩虹七色呢種嘅習慣佢依然保留咗嘅第二張咁佢就開始將嗰啲一點點嘅嗰啲顏色咧就連結起佢啦咁咧佢就同啲屋企人去 Courlois 呢個地方嗰度咧就旅行咁佢咧就畫咗呢一張好似喺個酒店向外望咁樣啦咁咧你亦都會留意到佢係咪用最鮮明嘅顏色嚟畫咁呢張有冇點線面
有冇啲視覺嘅嗰個嘅引導，可以帶你個眼睛去遊歷呢幅繪畫？同埋最緊要有冇內外嘅嗰個空間感俾你睇到嚇？嗱咁咧，我就為咗等大家好好咁去睇個顏色咧，我需要熄燈嘅嚇，可能你哋會覺得攰啲嚇，因為嗰個顏色咧，彩虹七色係咪爭好遠啊？鮮明好多啊嚇！咁所以你先明白咧，就係彩虹七色嗰種鮮明嘅程度。咁你諗下呢啲當時叫做現代繪畫，如果擺喺嗰啲中世紀繪畫，好多時候好灰好暗噶嘛，係咪啊？咁所以佢咪我哋話熄晒銅牆嘅嗰啲目光啦，係咪啊？嚇！呢張內同外點分啊？呢張得意在咧，原本白色咧，我哋嘅 perception 咧就係話佢係向前嘅，但係呢個個白色咧個 perception 係令你覺得係向外伸展嘅，係咪啊？咁咧個窗框以內咧，佢就係用呢啲色塊，記唔記得我哋話 unmodulated patches 啊？呢個就係佢開始去將點同埋啲點係經歷一啲秩序嘅排列咁咧就係另外一啲塊面咧，佢就係用嗰個色塊係去完成咁咧就產生到咧係有空間嘅感覺俾大家㗎啦。O 唔 OK 啊？嗱，成張係彩虹七色唔易畫㗎，試下翻去真係俾7隻顏色你填，你做一幅畫出嚟，仲要有空間感唔容易㗎同埋明明咩叫做 liberate 嗰個顏色啊？你話呢啲係咪現場嘅顏色啊？唔係咁但係咧顏色就係好玩在呢度，顏色一定係要拼喺另外一隻顏色嗰度先至生效嘅，係咪啊？你睇下呢隻係咩色嚟嘅？邊個同學覺得呢隻係紫色？有冇同學覺得呢隻係紫色㗎？有冇同學覺得呢隻係藍色？紫紫地、藍藍地，係咪啊？紫藍嘅。咁但係咧，實質咧有機會嘅話咧，應該剪一塊細細嘅窿，一塊板，你一貼上去咧，你先睇翻佢原來係咩色嘅。咁就因為佢拼咗喺隻橙色嘅隔離個藍色就唔同咗啦，個感覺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度亦都實驗到咧，知唔知咩叫世事無絕對啊？顏色原來都冇絕對嘅原來個顏色係好基於佢擺喺乜嘢位置嗰度咁然後咧先至係可以產生到空間感嘅好啦，再落嚟呢度有2張咁呢張咧，因為我揾唔到一個大 resolution 嘅畫面都想俾你哋睇下佢點樣去聯合點線面同埋彩虹七色點去 liberate 個顏色出嚟，但係同一時間有冇遠近空間俾你睇到啊？都睇到遠近空間嘅，係咪啊？呢位就係 Matisse 嘅夫人張畫好細嘅咋，但係放大咗所以做成功畫家背後嘅夫人啦，好大藝術犧牲㗎，係咪啊？你話係美係醜咧，真係冇人知即係唯有夫人就包容咁樣樣，係咪咁咧呢一幅畫咧就細細幅嘅啫，但係咧你睇原來放到咁 N 倍咁大咧，係咪依然睇到嗰啲顏色？我哋話嗰個splash 嗰種嘅感覺強而有力。原來一 splash 落嚟，有冇留意呢個已經係一個圖形嚟㗎咁所以咧有好多時候咧，即係我教嗰啲學生畫畫咧，我一定堅持佢哋嗰啲用筆咧唔可以亂搽嘅無論佢來自幾多歲嘅界別咧，我就最怕啲細路哥搽嗰度搽下，咁我問佢：咁你搽完呢度搽完嗰度之後，你搽咗個咩嘅形狀出嚟啊？咁佢哋拗頭咧，咁我就話：嗱，都話咗你㗎啦唔可以亂搽㗎嘛，你一定要諗下你想做個咩形狀出嚟。我話排順序嗱，咁呢啲咧你睇到唔係亂搽，見唔見到有秩序嘅？有些時候可能係好似開一塊線嗰個嘅形狀啦，可能係平衡數㗎啦，係咪因為呢啲你唔好睇小佢，因為外國佢哋喺嗰個基礎訓練畫 sketch 嗰度咧，其實佢哋嗰個用筆已經係練得好熟㗎啦，明唔明啊？佢哋打嗰啲 hatching 嗰啲線啊，有冇留意呢啲係同 hatching 線係喺嗰度 evolve 過嚟㗎？係咪打
打影嗰啲線啊嚇，咁所以咧即係話嗰個排列嘅嗰個嘅秩序性嚇，喺佢哋畫 sketch 嘅嗰個基礎嗰度，其實佢已經係 visualize 到嗰個圖形嘅嗰個嘅變化嘅嚇，咁所以你話喂佢係咪亂插出嚟嘅咧？你睇到唔係㗎嚇，點解呢邊要咁樣，呢邊要咁樣開咧？啊，都係有佢嗰個嘅條件喺裏邊㗎嚇，就係話由嗰啲 hatching 線嗰度轉化過嚟㗎嚇。嗱呢一張咧叫做 green strip 啊，即係綠色嘅一條紙啦嚇。個綠色嘅條紙喺邊度啊？啱啱喺個鼻嗰度咁行落嚟係咪啊？哇！我哋中國人最罩忌啊，白鼻哥啊嘛，白鼻梁啊嘛，奸角先至係白鼻梁㗎嚇。咁佢咧就演繹咗條綠色線嚇。咁但係綠色線嘅左右兩面有冇留意係粉紅同埋呢一隻係黃色啊？係咪啊？一對比底下，覺唔覺得呢隻係青色嚟㗎？覺唔覺啊？覺唔覺到呢個係青色？啊，青青地，其實呢個係黃色嚟嘅嚇。不過佢一咁拼啦，呢隻馬上我哋話係通單咗，俾佢壓低咗落嚟啊嚇。咁所以顏色嘅嗰種嘅不對稱嚇discordant 啊，即係唔咬然啊嚇。原來大家你唔啱我，我唔啱你，拼埋咧，大家互相你食住我，我食住你咁樣樣，就反而產生到顏色嘅平衡喺裏邊嘅。咁但係有一樣要關注，係點解可以大家你食住我，我食住你嘅？嗱，呢度就關個面積嘅事，幾大面積嘅紅色拼幾大面積嘅綠色，大家兩隻你唔搶我，我唔搶你啊，係咪啊？嚇！個面積係有關嘅，原來嚇。黃色有冇留意係成幅畫嘅面積係最細嘅，因為佢最搶嘅，係嘛？咁咧反而咧暗色嗰啲咧個面積係大好多嘅，嚇。咁咧就據說咧就係話55% 嘅紅拼45% 嘅綠就平衡到㗎啦，嚇。咁即係話大約係一半一半嘅啫，嚇。紅同綠，因為佢哋兩個都係來自相同嘅明度嘅。咁咧橙色咧就大約係35% 嘅畫面，就去拼65% 嘅藍色咧，兩隻顏色就啱啱平衡到㗎啦。但係最得意嘅咧係黃色，黃色只要係出20% 畫面，80% 來自紫色咧，先至係平衡到嘅。嚇，咁即係話 Matisse 就係玩緊呢啲顏色塊啦，嚇，以及顏色嘅平衡嚇，靠個面積係去平衡嘅嚇。咁咧就呢邊啦，呢邊係咪鮮明啊？呢隻粉紅有冇留意咧？好似個光向呢邊走嚟啊！呢邊係因為係綠色啦，紅拼綠咧，我哋覺得呢邊係喺 shade 嗰度嘅，喺個影嗰度嘅嚇。咁咧仲有試下眯埋隻眼，呢度有冇留意咧？呢隻咁嘅紫黑黑咧，好似凹咗入去咁啊，好似俾人剪咗個咕窿喺度啊！覺唔覺得啊？俾人剪咗個大咕窿啊！得唔得意啊？嚇！嗱呢張睇唔到唔緊要，大把有得睇嚇，因為 Matisse 就係玩呢啲，我哋話顏色嗰兩個作用啦嚇。顏色帶俾人視覺嘅嗰個嘅秩序嚇，同埋點樣係利用面積以及顏色嘅鮮明程度，係去達至到顏色嘅平衡啊。第二樣嘢咧就係顏色俾人嘅嗰個心理嘅嗰個感官啦。呢張開唔開心啊？有冇少少曖昧啊？有冇少少豔麗啊？同埋遐想，有冇啊？梗係有啦！你睇下，哇！啲線條又搔首弄姿咯喎，哇！嗰啲意態又撩人，仲係件件都粉紅色喎、黃色喎，係咪啊？呢啲係唔單止係令人情緒高漲啦嚇，令人睇到咧，尤其是啲粉紅色啦嚇，係即係肉色嚟噶嘛嚇。咁你知道 Matisse 咧都中意美女嘅嚇，血氣方剛嘅男士嚇，法國男士咁啊，對於睇靚女嚇有佢嘅考慮啦，當然嚇。咁啊呢張咧叫做 The Joy of Life 啊，咁咧就係由一個中世紀嘅繪畫。有上過中世紀畫嗰啲同學咧，波希啊畫過一套咧叫做Garden of Worldly Delight
咁咧就係中世紀啦，即係去描寫人啊對於情慾嗰種嘅放縱啊喺呢一個罪惡與淫慾兩者嘅嗰種嘅牽引底下，人點樣去自持咧咁啊當然啦，去到呢個現代世界100年前咧，知唔知醖釀發明一種可以避免懷孕嘅東西啊？嗰陣未發明住，不過就嚟發明㗎啦即係搞到西方啲婦女咧，即係又要走去工作又要翻屋企湊仔，不如咁啦，唔好生啦咁樣咁咧就呢個時候咧，啲婦女咧仲未有嗰種嘅 liberation 喺裏邊咁咧就變咗婦女個生命即係好難自我去控制咁啊去到唔知40、50年代咧就開始有嗰啲 pills 嘅出現啦咁咧外國嘅婦女咧就哇好啦咁於是就引起咗好多道德嘅爭議啦咁咧呢個時候咧 Matisse 就係用佢嘅嗰個眼光去睇翻 sex、love and life 咁啊當然啦，呢啲都係都係 joy 嚟嘅生活裏邊你諗下一個家庭嘅嗰個成立都好 involve 呢啲嘅元素喺度係咪你揾到你人生嘅伴侶，亦都係呢啲嘅元素嚟嘅係咪見唔見到手拖手啲女仔喺度搔首弄姿男歡女愛呢幅畫係好吸引㗎咁仲有咧，佢將呢啲線條連埋上去嗰啲樹山嗰啲好大自然嘅嗰啲環境同埋最得意咧，你睇下佢啲線條單唔單純啲線條算唔算單純嗱一筆行落嚟就勾咗個形態係咪好似我哋頭先講用個 outline， 但係佢個 outline 咧係有 thick and thin 嘅你睇到個輪廓，兼且咧呢度係咪開始佢個闊度係可以形成一種塊面嘅嗰個效果喺度就係話點樣由線轉做面呢種嘅視覺元素裏邊咁咧呢個嘅畫面開始啲顏色咧就冇咁彩虹啦，有冇留意到加咗嗰個肉色，因為肉色唔係鮮明顏色，亦都唔係彩虹七色嚟嘅咁所以包含嘅咧就係話彩虹七色，仲有人嘅皮膚嘅顏色呢個係一個好快樂嘅一個嘅大自然嚟嘅嗱呢度亦都係啦，黃定係綠一有咗隻粉紅色，你即刻當呢度係綠色嚟㗎，但係事實上咧佢係一個深黃色嚟嘅好啦，暫時記住呢一個位置1、2、3、4、5、6個人記住呢個好啦，嗱俾大家對比1904-05年呢個係 Matisse， 呢個係 Picasso， 等大家對比喺呢個抽象裏邊其實Matisse 你都可以界定佢係一個抽象嚟㗎，係咪佢嗰個顏色嘅 simplify 嘅嗰個嘅程度佢去演繹呢啲好似一個形狀嘅嗰個可能係圖形不過佢咧就係攞塊面而並不是立體咁大家去對比同一年裏邊兩位 artist 佢點去處理人，亦都可以講話借助人嘅嗰個繪畫咧，佢去將比例啦，佢去將佢自己嘅一種嘅視覺嘅一種嘅實驗啦就對比出嚟嘅嗱咁咧開始去到07年啦，其實咧呢個 Fauvist 嘅風格咧係非常之短暫嘅由佢04-05年嘅冒起咧，去到08-09年啦就已經係慢慢開始溶解㗎啦咁咧短短嘅幾年之內咧 Matisse 咧亦都轉變啦呢度咧就係佢畫佢嘅一位朋友啦就 Red Hedges 呢個女士戴一個好得意嘅一個頭飾呢張咧有冇留意 Matisse 開始去考慮 colour scheme 嘅呢個問題係咪佢唔再用彩虹七色啦嘛點解唔用彩虹七色啫？其實係好難畫㗎，你知唔知係好傷眼㗎？真㗎，我畫過啦嘛當紅色拼到綠色嘅時候，完全睇唔到條界喺邊㗎，估㗎咋咁估下咧，然後死啦冇畫出嚟咁樣嘅個面積咧好多時候好傷眼添即係哇睇完自己畫嗰批嘢之後咧，咁一眯埋眼咧，嗰啲紅色綠色咧好似打晒膠咁樣，第二日咧好似色盲咁樣㗎
會 colour blind 一陣嘅嚇。咁咧就開始去探討其他嘅顏色啦嚇。因為彩虹七色只不過係一個 colour scheme 啫嚇。咁咧呢個咧你會留意到，仲有冇鮮明嘅顏色嚇？有冇鮮明嘅 primary colour 啊？除咗紅黃係咪啊？咁所以佢特登係用呢一個叫做 red headdress 啦嚇，佢係特登指明顏色啊，要你 focus 喺嗰個顏色，其他嘅你睇下啡，知唔知啡色係點溝出嚟㗎？將紅黃綠加埋啊嘛，唔係紅黃藍加埋就啡啦嘛。咁呢隻咧已經係3隻原色溝埋啦，你可以叫做 treasury colour 又得，叫佢做 muddy 嘅 colour 亦都得㗎啦。呢隻咧係灰，呢隻係咩色？點溝出嚟 ？Can somebody tell me？ 睇落似藍，但係有啲啲綠，又有啲啲灰，係咪啊？鮮唔鮮明啊？呢隻唔係鮮明嘅色嚟嘅，肉色頭先講咗啦，因為肉色係溝白、橙、黃3隻色出嚟嘅啊。呢條頸個影嗰個位綠綠地嘅啊，咁咧呢一張咧就係好讓你去 focus 咧喺顏色、點線面同埋圖案。個圖案靚唔靚？突唔突出啊？嗰個黃色嗰啲線條啊，以及嗰個女士嗰件衫嗰啲嘅 brown 嘅 colour， 突唔突出啊？啊，突出嚇！咁呢度咧就係雖然借助住一個人物，但係咧佢係將某啲圖形咧係咪達至到一啲空間感喺裏邊啊？有凹有凸嘅感官啊！好啦，嗱再試落嚟咧，就呢張叫 Harmony in Red 啦。紅色大家點睇啊？我哋中國人就用最多紅色噶啦嚇，中唔中意紅衫㗎？我試過着過紅衫，我妹話點解有個大利是封喺個街度走嚟走去啊咁啊！之後嚇到我唔敢再着紅衫添嚇，我哋會俾人笑啦着紅衫嚇，又話哎呀咁靚㗎，點解我哋對紅色有個咁大嘅又愛又恨啊喺裏邊啊？中唔中意紅色㗎？收利是嗰陣就中意啦。Other than that 最好唔好紅色啦。我試過咧就係去揾呢個紅 A 出嘅，但係唔係紅色嘅膠桶，哇揾到冇辦法啦，係咪啊？結果有一年佢真係出白色喎，哇好開心咯，我即刻買咯嚇，白色灰色之後佢好快就 discontinue 咗啦，因為我哋中國人最罩忌嘅白色啊，大吉利是咩咁嚇？咁我亦都試過咧，有一次咧就遇到一個日本人喎，咁佢走嚟問我，佢咦點解我哋出嗰啲黑色電飯煲喺你哋香港唔賣得嘅咁？我話梗係啦，黑色有邊個媽咪中意自己個廚房黑色啫嚇？佢話乜唔係好 personal 好時尚咩？我話冇，香港嘅主婦中意黑色嘅啲嘢，因為污糟咗唔知咧，佢哋唔敢食落嘴啊！咁即係話顏色係好帶呢個叫文化嘅元素喺裏邊啊，係咪啊？嚇！我哋中國人最忌嘅係白色嚇，但係咧外國人最中意嘅白色，因為佢夠純嚇。咁有冇聽過以前咧嚇？即係我哋嗰啲家姐嗰一輩咧，結婚要着褂咧，如果佢要求着一件白色婚紗，俾阿媽咧鬧到咧要抹面嘅，聽過未啊？啊，就係話白色帶吉利是啊，唔準着白色出門啊，嗰啲故事啦，係咪啊？啊嗱，Matisse 點去攞 red 呢個對於視覺嚟講係一個咩嘅顏色嚟啊？你覺得係咪有一種好強力嘅一種嘅吸引力啊？係咪啊？呢個唔可以否認嘅嚇。紅色的而且確係好吸引嘅嚇。咁但係既然係吸引啦，佢會唔會達至到 harmony 咧？點樣壓低嗰個紅色，但係又要用紅色？呢個好矛盾嘅嚇。嗱呢一張咧，你覺得佢係平面定係立體啊？但係佢係畫緊一個房嚟嘅喎嚇。最得意咧，你睇下呢個應該 suppose 係一張台係咪啊？但係張台原本係平嘅咧，係拉起咗係咪啊？連嗰個台嘅嗰個嘅角線都唔見咗啊！啊，咁呢個時候咧就將張台有冇留意到連埋落去嗰個背景啊？應該有個牆嘅嗰個位嗰度啦。咁啊跟住咧用呢啲藍線啦，係將你個眼咧係由底帶到上頂啊！有冇留意啊？啊！咁咧紅色裏邊咧呢一個藍色啊嘅圖案咧，
係喺嗰個紅色之上定喺個紅色之下？今次好明顯喎，呢個藍色原本係即係low key 啲，同埋係深啲嘅顏色喎，但係今次咧居然爬咗喺個紅色之上啊，係咪啊？啊，好啦，另外呢個位置，你覺得佢係一個能夠 lift 入凹下去嘅遠處，定係佢係一個畫面嚟啊？屋企嘅一幅畫，凹定凸啊？出啊嘛，啊！因為今次個紅色面積食咗個綠色啊，係咪啊？你睇下呢個綠色鮮唔鮮豔？呢個綠色係黃加綠，呢個係黃色加紅色，係咪啊？佢哋兩者有冇留意係一個共通嘅元素啊？又係 HCF 啦，紅色同綠色嘅 HCF 係咩啊？黃色咯，所以成個畫面好耀眼嘅，係咪啊？嚇！咁咧就係佢個凹凸嘅感受嚇，咁我覺得最靚咧，亦都係嚇嗰個綠色同埋個藍色之間咧嗰個嘅變化啦嚇，嗰啲白色嘅樹嘅啊，或者係嗰啲葉形啦嚇，令到個畫面咧有一種好圖案嘅一個嘅感覺啦，好平面化啦，仲有似唔似係細路哥畫畫？好似啊，係咪啊？嚇，咁呢個就係Matisse 佢要成就嗰種一種好天真嘅，唔似有修飾過嘅嗰種嘅痕跡嚇。仲有留意下呢個人啦，你話佢企喺咩空間啊？有冇趣啊？試下眯埋隻眼，覺唔覺得呢度係好似俾人剪咗個形狀，凹咗入去啊？將畫面空咗一個人嘅形狀出嚟啊？覺唔覺得啊？好啦，嗱，頭先嗰個 Joy of Life 佢仲減咗個人添呢張畫面係非常之大嘅，我睇下有冇一個比例俾大家睇下冇帶到呢張畫咧喺現場裏邊咧係應該係幾乎4倍你哋依家見嗰個面積咁咧。呢個藍色同綠色咧，當然你去幻想，如果佢擴大咗咧，有冇留意係好大片嘅綠色同埋好大片嘅藍色你好似自己咧置身咗喺兩隻顏色裏邊好似自己係嗰5個人其中嘅一部分咁樣咁然後咧，你睇下呢個 outline 有冇留意佢係帶你個眼睛喺嗰個畫面嗰度迴旋㗎咁你睇下呢度又係眯埋眼去睇最突出嚟嘅係邊個部分啊？有冇留意嗰個橙色係咪啊？係最 front。第2個層次係邊隻色啊？綠色。第3啦？藍色。仲有冇凹入去嘅地方啊？有，咪呢啲啡色咯，係咪啊？覺唔覺得好似有幾個窿仔咁嘅位啊？凹入去嗱，又問大家。呢一個位置係凹定凸？凹定凸？呢個位有冇同學覺得呢個位係凸出嚟嘅？淨係呢一幅細細嘅位有同學都係堅持凹，我睇到凸嘅即係話咧，記唔記得我哋講過每個唔同嘅細嘅位咧，佢都會產生唔同嘅凹凸。你係視乎佢拼咗喺咩色嗰度啫嘛？呢隻腳拼喺呢度一定係凸出嚟，但係咧反而呢個顏色包圍住嘅呢個藍色咧，係喺個橙色裏邊呢個面積咧係跳咗上嚟嘅咁咧你就好 focus， 淨係睇呢個位嘅話咧，呢幅係凸出嚟嘅咁咧雖然你話少少地一幅真係幾簡約咯，因為阿 Matisse 話呢個世界係得天地人。所以咪3隻色咯，仲有冇得簡約啊？冇得再簡約噶啦，係咪啊？地球都係咁色啫，你上到太空睇都係得咁樣色嘅啫，係咪啊？咁咧線條感嗰度咧，亦都非常之靚因為咧嗰個畫面你可以幻想咧，就係呢度好多你用呢啲線條咧，有冇留意到係做到好多迴旋嘅嗰個狀態，係 uncountable 同埋係 unlimited 嘅嗰個嘅迴旋喺裏邊噶嘛好啦，試完呢張再試另外一張就係 Five Musicians 係呢一張。呢張咧就想大家去睇下
同大同小異嘅嗰個嘅顏色啊，其實佢達至到嘅唔單止係喺個綠色上高浮咗隻橙色上嚟，係咪啊？有冇留意咧？嗰幾個人亦都輕飄飄向上浮起㗎，係咪啊？咁佢就係不斷探索咧，就係顏色對我哋產生嘅空間感啊。咁咧The Dance 啦佢畫過幾個 version， 咁同埋咧呢張咧就係5個 musician 啦。呢度咧佢就用咗啲即係偏紅少少嘅嗰個嘅藍色咁咧反而咧就係讓呢個綠色咧係起得更加鮮明、更加黃色嘅。好啦，嗱又係紅色今次咧就係玩嗰個紅色嘅深淺啦白色粉紅色橙色就浮喺呢個紅色之上。佢就將自己個 studio 咧就全個係用紅色去演繹出嚟嘅咁咧就係睇下我哋對紅色嘅塊面產生嘅平面感點樣達至到咧係完全產生塊面平面嘅感覺絲毫嘅立體感咧佢都剔除埋嘅。嗱，玩完紅色啦，再過一個階段佢玩黑色係啦，黑色藍色啦，嗱呢張係玩藍色嘅啦，呢張亦都係玩藍色嘅，同先前嗰啲紅色係咪完全兩回事啊？係咪嗱，今次仲直情係明顯玩黑色啦佢畫一個朋友，個朋友係一個寡婦咁咧佢就直情係將黑色幾乎係佔唔同程度嘅黑色咁咧Matisse 咧嚟到呢個階段咧，佢呢啲嘅顏色咧，原來係將嗰個油彩調到好稀好稀嘅。咁咧佢就甚至咧就係下低唔打 gesso， 唔打任何嘅嗰個底油處理咁咧佢就畫咗少少線條喺底線，然後咧就再着唔同程度嘅嗰啲濃淡嘅嗰個嘅黑色有冇留意呢度有少少似我哋中國嗰啲墨色係咪啊？我哋中國嗰啲墨色都係咁調唔同深淺色咁樣啦咁我哋話咩焦濃淡仲有幾樣我又話墨分5彩啦我都唔記得咗咁咧就係5種唔同程度嘅嗰個嘅墨色咁但係我哋中國咧係水溶性嘅顏色咧，啲顏料係會索咗落去個紙嘅裏邊嘅咁但係油畫布就唔索噶嘛。反而就係話佢將喺畫面上高畫過嘅嘢全部彈晒上嚟嘅，咁所以咧佢就係利用呢啲淡嘅墨咧，係去突顯翻一啲底層嘅嗰啲嘅油彩出嚟咁先產生到一啲咧，即係朦朦朧朧似有似冇咁呢個亦都係佢一啲新嘅一個嘅探索嚟嘅哇！呢張直情黑到咁樣。有冇真係咁黑你試下一個下午陽光普照嘅時候，你望入人哋個窗嗰度，你睇唔到嘢嘅咁呢個咧就係由內向外嗱。呢張咧同佢先前嘅呢一張呢張其實係同一個世界，係咪爭好遠啊？嗱呢啲咧就係 Matisse 陸陸續續你睇下佢喺1904至到1914之間係咪實驗咗好多種唔同嘅顏色各種唔同嘅視覺嘅感官呢張咧我細個嘅時候係非常之中意，一見到佢嗰4條魚已經直情咧係發晒癲咁樣咁咧就買咗好多張呢啲海報翻屋企送俾人仲有啦呢啲係將點線面啦同埋將立體嘅空間演繹佢成為一啲平面性嘅嗰個嘅空間好啦，嗱呢張咧佢話 decorative figure on an ornamental background 咁啦 figurative 即係呢個人物啦係一個充滿咗圖案嘅一個嘅背景今次有冇留意到咧？其實都有少少似我哋之前睇Picasso 咁樣啦中間呢個位
係較為係平板嘅嚇，反而咧人物以外嘅嗰啲地方有冇留意佢係着重圖形同埋重嘅顏色啊？係咪啊？咁你個眼關注係喺個人嗰度定係個人以外嘅嗰啲圖案花紋嗰度啊？依然睇翻個人，因為佢肉色。定係話唔好啦，睇其他嗰啲花紋。你個眼睛點樣去選擇啊？睇花紋多啲啊，係咪啊？而且嗰個女仔佢畫到正正方方咁嚇，女仔梗係唔希望自己嘅身材咁一個等咁啦，係咪啊？嚇咁所以我哋唔會關注嗰個女仔嘅嚇。咁咧就但係呢度的而且確嚇，真係佢畫到佢一個等咁一個重量咁一個好 massive 嘅一個嘅重力啊嚇。因為好多人咧就話哇啊 Mr. Matisse 啊，樣樣嘢都平面輕飄飄嚇，唔係向上浮就向前浮，啲嘢好似前次咧嗰啲水浸咧啲嘢咁飄下咁飄晒出個屋外邊咁樣樣啊嚇，唔固定啊，唔得 anchor 喺一個重力嗰度啊嚇，玩重力咯嚇，咁咧就直情佢係一個雕塑咁樣樣嚇。好 straightforward 嚇，cut 出嚟 geometric 咁樣樣嚇，咁咧背景咧，因為佢受嗰啲即係東方啊，即係可能係嗰啲日式嚇，咁你睇下呢個1927年啦，其實咧即係都仲係處於嗰個叫做 Art Deco 嘅嗰個年代嚇，幾何性嘅圖形啦，裝飾性嘅花紋啦，都係個時尚嚟嘅嚇，咁咧嗰種叫異地風情啊嚇，咁阿 Matisse 嚇作為法國人啦，佢哋最崇尚嘅異地風情咧，原來就好近嘅土耳其嘅啫嚇，近東啊嗰啲嘅地方啊嚇，伊朗啊佢哋認為嘅波斯啊嚇，咁咧就於是你要見到啦嗱。中國式嘅嗰啲花瓶啦，波斯地氈啦，呢啲咁嘅窗框咁係即係當然啦，你睇得出係可能係一啲法國嘅一啲古典洛可可風格咁樣樣啦咁仲有個鏡喺度啊，你見唔見得呢個好似威尼斯出嘅嗰啲最出名嘅嗰啲鏡，係咪都係搜羅自唔同地區嘅嗰啲文化嘅花紋啊嘛咁佢依家原來研究嘅咧就係 floral pattern 咁但係咧最得意嘅又考下你哋咯喎又到視覺測驗題咯喎咁你覺得咧呢個 brown colour 係個 background 啊，定係呢個藍色嘅 colour 係個 background？ 邊個同學認為藍色嘅 colour 係個 background， 個啡色係個圖案，係個 positive？有人舉手。邊啲同學認為咧個啡色係個 set 咗落去，個藍色係浮上嚟嘅 pattern？ 我又舉手啊，因為呢張咧原來兩體嘅，靚唔靚啊？佢就係揾到嗰個平衡啊，明唔明啊？就係顏色會互相對調啊！呢個係好難揾到嘅一個 balance 嘅位嚟嘅，有冇留意啊？你 read it as a background 個藍色又得，你 read it as the foreground 又得，哇！真係好犀利啊！呢個咁樣嘅視覺好啦，嗱，再陸續落嚟啲圖形越畫越大啊！點解啊？因為 Matisse 年紀越大嘅時候，佢風濕唔係笑㗎，風濕到咧攞唔到畫筆啊，於是咪剪顏色條貼上去㗎咁佢亦都從事好多商業嘅設計，包括佢設計過封面啦、廣告啦，甚至佢為佢啲朋友咧係畫嗰啲餐廳嘅嗰啲壁畫咁依家咧，如果你去法國去巴黎咧，就有一個叫現代美術博物館啊，好偉大嘅，裏邊只係放咗一幅 Matisse 嘅畫嘅啫。因為嗰幅畫係大到連續一個大幅嘅牆啊，就係佢喺大戰嘅期間咧，佢喺法國南部為佢嗰啲朋友畫嘅嗰啲線條好直好大筆一勾勒落嚟就係一個女性嘅嗰個嘅造型佢高度嘅平面化嗰啲顏色塊嘅嗰啲嘅重疊，咁咧嗰個專館咧前邊個廳咧原來只係剪住佢套 sketch 嘅啫。然後再入後邊嗰個廳咧，就係佢嘅原作。喂，一個展館係得兩個作品喺度啫，犀唔犀利啊？你冇料子，人哋做咩要行你淨係睇兩幅畫？係咪啊？
咁咧你可以想象咧，頭先嗰幅 The Dance 咧，佢係放大咗，起碼啦，即係嗱，你頭先睇嗰個嘅畫面啦嚇，我哋已經話嗰幅只不過係原作嘅1/4啫嘛，仲要成3倍啊，左中右3張咁結合啊，你係睇到大型嘅嗰個嘅顏色塊嚇，咁呢啲咧係佢細幅嘅，係剪貼嚟嘅啫嚇，咁甚至咧呢度有冇留意似我哋中國啲剪紙啊？係咪啊？佢剪啲 organic shape 出嚟啊！嚇，你睇下佢剪嗰啲女性咧，硬係好婀娜多姿嘅，係咪啊？嚇，咁仲有啲 positive and negative 嘅嗰啲 shape 喺裏邊啊！嚇，係來自佢睇到嘅水底世界啊，天上嘅嗰啲嘅飛鳥啊！嚇，靚唔靚啊？呢啲嚇，有冇一種好似自由浮動啊？我哋嗰啲 organic 嘅 shape 啊！嚇，即係話佢年紀大咗之後，佢有另外一方面嘅一個嘅探討啊！嚇，就唔係純粹幾何嘅圖形啊！嚇。啲顏色靚唔靚啊？好濃厚嘅嗱，甚至咧一張 The Dance 佢可以演繹喺平面空間、立體空間嚇。雖然呢個係一個平面，但係你睇到有塊面嘅嗰種嘅凹凸空間係咪啊？嗱，咁呢張 The Sorrow of the King 啦都係應該係佢嘅嗰啲封面嘅設計啦嚇。嗱，咁最後就係睇到佢呢一張咧，就係佢臨過世之前佢1954年過世1950年左右咧，佢就為法國南部嘅一個教堂咧，係做咗啲壁畫啊，同埋咧就設計咗嗰啲顏色玻璃窗咁咧呢張應該係佢離世前幾個月嘅一個照片因為個教堂未完工咧，佢已經係過咗世咁仲有佢做嘅一啲雕塑佢係離唔開咧，就係佢對人體嘅嗰個刻畫點樣係借助住人身體嘅嗰種嘅顏色調啦去製造空間同埋層次OK， 咁我哋咧就不如睇埋呢一個嗰個 Fauvus 其他嘅畫家呢個 Andrew Derain 呢個亦都係1905年Andrew Derain 啦Maurice Malvik 同埋Matisse 幾位嘅artist 一齊出去寫生咁呢度咧就係俾大家係更加好咁去了解咧嗰個 Fauvus 即係除咗你話Matisse 彩虹七色之外咁例如 Andrew Derain 咧好多時候就係畫嗰啲風景咁咧係讓大家去感受一下咩叫做liberation of 嗰個顏色啦咁咧，即係話咧，你哋以後畫畫咧，其實真係唔需要太介懷啊！就係話，喂，件嘢係咪真係好似嗰個原本嗰件物件嘅嗰個嘅形狀咧？反而你就係諗下點樣將你自己嘅內在通過顏色去釋放出嚟你去感受顏色，你去喺個光線裏邊你自己體會嘅嗰啲嘅色調咁我覺得最靚咧就係你睇下佢嗰個藍色山嘅向光同埋背光佢會考慮到用咁鮮明嘅顏色，同埋咧你會留意呢啲畫家咧畫畫係真係好直接㗎呢張我相信好多同學都見過睇住個調色碟攞出嚟用就用㗎啦，咁咧就好少經歷嗰個叫溝色嘅嗰個過程。係嘛？咁因為一路我哋之前都少少形容過嗰個調色碟嘅嗰個作用啦咁咧就喺中世紀嘅時候咧，啲畫家就擠晒啲顏色咁然後喺個調色碟嗰度調嗰個顏色咧，然後就畫上個畫面啦。咁發展到秀拉咧就話只係得彩虹七色點嘅啫唔使溝色嘅個觀眾自己個眼會溝色㗎啦咁咧呢啲彩虹七色咧，你就會睇見好多時候係直接嗰個 tube 嘅顏色擠出嚟，就係用嗰啲顏色㗎啦咁呢度咧，你都睇到有冷暖嘅，冷暖有冇令你睇到遠近嘅空間向光同背光最明顯嘅就係呢個向光同背光同埋咧條橋咧咁嘅安排夠唔夠空間感俾大家？又有遠近嘅感覺俾大家，又有一個強烈圖形嘅形狀俾大家，係咪呢張啦 Andrew Derain 啦佢去考慮將人係咁樣畫呢個有冇留意係好即興㗎？同埋你望到個女仔一眼好 sketchy 咁樣用顏色同埋用線條去 capture 呢個女仔嘅神態係咪你可以想象啦，呢幅畫真係不費吹灰之力可能真係短
都唔使1個鐘頭嚇，你睇見啦，佢呢啲嘅顏色啦嚇，調到好稀咁樣樣咧，讓嗰個顏色係快啲咁樣樣去索落去嗰個嘅嗰啲畫布嗰度啦嚇。嗱咁啊，以至咧 The Ring 呢一張咧真係好難得係咪啊？我真係俾彩虹七色你叫你畫翻嚇嗱，睇現場啊，喺現場裏邊嘅嗰個感受。以及佢睇到嘅嗰啲嘅遠近空間，你睇下呢條線嗰個嘅顏色變化嗱，正如我哋頭先介紹咁樣啦。如果我淨係框呢個細忽去睇，係咪呢一段咧？呢個你感覺係凹㗎呢個空間。如果我框呢段嚟睇咧，呢段就係突出嚟嘅喎。有冇留意係好似同現場咧係調轉咗咁樣㗎？係嘛咁所以睇呢啲現代畫咧，最得意嘅就係你去感受下。佢點解要將嗰個顏色擺喺嗰度？佢係為咗拼成唔同嘅視覺效果定係要讓你個眼睛產生一啲矛盾嘅一種空間咧？咁呢張當然啦好多矛盾性嘅空間，但係咧偏紅綠黃藍完全都係嗰個即係彩虹七色最基本嘅嗰啲嘅顏色嚟嘅呢個咧就係 Maurice Vollmisck， 佢亦都係用闊筆嘅。但係咧，佢就冇咁即係鮮明嘅嗰啲顏色係溝過白嘅好多時候OK， 咁讓大家休息一下咁我哋一陣間再繼續咧就介紹一種叫 expressive 嘅畫面expressive 嘅畫面啦，其實你會留意到一個叫 Gustave Klimt Edvard Munch 呢兩位嘅 artist 咧，原來都係屬於後印象派同期間㗎你睇佢出世嗰年你就知啦係同嗰個塞尚梵高佢仲要年長過梵高㗎呢一輩嘅 artist 咁即係話喺後印象派同期間離開咗法國當時咧亦都興起一啲咧，就係話用強烈嘅一種叫感情元素你要明白咧，就係話100年前啦，我哋話150年前咧，好興嗰種叫做激情啦浪漫啦、委婉啦、憂鬱啦嗰啲嘅情緒我哋笑咧就話呢啲好似睇韓劇咁樣樣戀情一定係悲嘅人生咧就冇一樣嘢咧可以圓滿咁成就嘅咁咧就尤其是 Klimt 嗰啲嘅畫面因為 Klimt 係個奧地利人奧地利因為係冇海岸線㗎，佢最容易咧就係俾佢個鄰國去逼迫㗎啦，包括德國俄羅斯呢啲嘅地區咧，一有啲咩軍事擴張，第一件事就會踩隻腳落去奧地利咁所以咧就係話可以一晚之間咧個國土唔剩翻1/3㗎。咁你話作為一個奧地利人佢哋對於即係嗰種政治嘅嗰種嘅弱勢同埋好似哇今日又好似屬於呢個國家，聽日又去咗變咗做第二個國家嘅子民係咪咁咧呢一種我哋話處於憂患嘅嗰種嘅狀態咁 Klimt 咧佢亦都係一個即係你可以算佢係一個畫家，或者唔算佢係一個畫家都得嘅因為佢起初咧就係為嗰啲高門大戶咧係做一啲壁畫㗎咁咧就順帶咧佢即係除咗畫壁畫啦壁畫因為佢係直接畫喺牆上高嘅咁咧就因為壁畫呢一種咧都係幾屬於你話由文藝復興時代開始已經係咪好多壁畫咁所以 Klimt 咧佢係有一種幾得意嘅一種嘅想法因為咧你要 date back 翻去你話後印象嘅嗰個同期間咧，其實好多畫家都係從事嗰種叫做現代嘅繪畫即係話排除咗傳統嘅元素，你去揾一個帶有圖案或者係帶有畫家嘅一種自我嘅感官嘅一個嘅畫面咁所以咧 Klimt 咧就係夾住喺傳統以及咧創新之間嘅，咁佢用翻壁畫啦咁以至咧佢係用好多金色嘅嗰啲嘅元素，因為金色咧係即係例如巴洛克時期亦都要用好多嗰啲燙金貼金嗰啲咁樣嘅壁畫種種嘅技術咁咧佢呢啲畫咧覺唔覺得似一個聖壇咁樣
尤其是似嗰啲東正教咧，好多時候用嗰啲嘅祭壇咁樣啦嚇，或者個板塊上高啦嚇，咁咧呢度係阿 Klimt 嚇就借助住呢種有少少好似聖像咁樣嘅元素嚇，畫緊一個男人錫緊一個女人啊，咁點解唔錫嘴啫？錫下塊面咁樣。咁你既然畫男仔錫女仔，你咪畫佢嘴錫嘴咯。咁做乜嘢錫塊面個女仔又好似好唔欣賞咁？好唔 enjoy 咁樣個女仔咩時候唔識得同個嘴對嘴啊？死咗咯，係咪生離死別啊？好哀怨噶嘛，好委婉噶，真係好即係惆悵噶嘛嚇。好似上次叫你哋翻去睇呢個《情陷紅磨坊》啦，咁結果嗰個唱歌嗰個女仔死咗啦，哇！真係我都睇到喊啊！佢一死咗嚇，我唔記得嗰個女仔叫咩名。嗰個就係屬於嗰個時代㗎啦嘛，苦戀啊嘛嚇，個男仔苦戀個女仔，不過個女仔死咗啦，咁仲有冇得戀啦嚇？生命就係咁朝不保夕啦嚇，同埋以前咧，你知道百幾年前嚇，即係都唔係100幾年前啦嚇，咁肺癆死得㗎嘛，係咪啊嚇？好多病都死得㗎嘛，咁所以咧呢度你見到咧就係嗰個女仔即係已經係去到油盡燈枯啦嚇，個男仔咧即係依然對佢係喺度一種嘅即係有講話錫係一種嘅愛慕啦，一種嘅愛惜啦嚇。不過呢種戀情係成就唔到嘅嚇。咁你話係咪人生嘅好悲嘅一個時刻啊？幾悲㗎嚇！即係你要諗下100年前人嘅嗰個嘅生活經驗啦，係咪啊？好悲㗎啦嚇！據說咧，連我琴晚咧我就突然間晨起上嚟咧，就上網睇卡門喎。咁咧就睇下 George Bizet 嚇，就係話我好中意聽 George Bizet 嗰啲作品㗎嘛。咁咧我就知道佢係好短命嘅。咁同埋咧佢即係第一次公演卡門咧係完全唔俾人受落㗎嘛。咁但係我自細就中意聽卡門嘅，我就唔明點解嚇咁好嘅歌，即係嗰個作曲嗰個會咁早死咧，咁咪又翻去抄咯。咁原來咧就係話當時嘅觀眾原來係接受唔到呢種情殺啊，因為嗰個士兵中意咗卡門，卡門就玩弄愛情，咁結果咧呢個士兵咧就即係抵擋唔住卡門嗰種嘅誘惑，亦都抵擋唔住佢 betray 嚇，就識咗另外一個男仔，於是殺咗卡門嚇。咁原來佢哋接受唔到啊！啲觀眾你明唔明啊？即係話太驚人、太驚慌啦嚇！咁所以呢種生離死別咧，我哋今日就只會話笑下啫。但係你要諗下嚇，依家韓劇都係啦，戀嗰個係自己個大哥，有冇搞錯啊？幾廿年前我哋都唔興啦，係咪啊？粵語長片50年代都拍過啦，會唔會 out 啲啊？咁但係唔好忘記呢個係100幾年前佢哋只係接受到咁嘅啫連情殺都話接受唔到嘅 murder 係一個哇好震撼嘅，佢哋唔可以接受噶啦咁就係話人生有啲乜嘢悲情咧你認為最悲嘅係咩嘢咁 artist 就話最悲嘅就係戀又戀唔到錯過咗今生咁咧，但係佢用嘅方式啦靚唔靚啲圖案？好靚，因為咧裏邊係一啲Klimt 自己做嘅質感啊！原來咧佢係特登咧係用啲線咧托起咗呢個位，然後再鋪金，所以咧係真係 feel 到佢係立體嘅同埋咧Love 係咪 stand on dangerous cliff 好意象啊，係咪啊？呢啲所以呢張我覺得係即係好有一種哀豔喺裏邊咁所以點解佢叫 expressive 咧？就係話喺嗰個畫面裏邊咧，畫嘅只不過係兩個人，但係 deliver 出嚟嘅係一個情緒係一個人生嘅一個 situation 出嚟嘅好啦，阿 Klimt 咧原來咧戀上多過模特兒嘅，所以唔使為佢可惜嘅張畫都係佢嘅模特兒，個模特兒咧都係佢嘅戀人嚟嘅咁咧就佢畢生冇結過婚嘅咁咧就但係佢畫嘅模特兒咁咧最得意就係話佢既係有嗰種好立體但係亦都有好多平面化嘅一啲圖案。有冇留意呢啲圖案係由眼睛啦係由生命裏邊好多嘅一啲圖案元素啦包括呢啲好似雀仔毛啦捲曲嘅嗰啲螺旋啦係好多嘅圖形啦係去組成嘅咁
咁所以咧就係話立體平面兩者嘅創造，因為你要諗下高更都係啦，高更係咪用咗好多 floral pattern 咁但係 Klimt 就話佢唔使借助住外邊嘅嗰啲嘅物件，而係佢自己用幾何圖形自己做嘅呢張啦十字架，你見到呢個又係死神嚟㗎咁咧你見到呢個男人攬住晒一家大細，個個都即係烏低晒頭，你要知道100年前嘅生存啦，好艱苦1916年啊，係咩年代第一次世界大戰嚟嘅咁尤其是我哋話小嘅國家俾人哋逼迫咁咧就生命唔單止有苦戀啦仲有呢種沉重嘅家累。咩叫家累啊？膊頭好重擔挑好重孭起阿媽啦、仔女啦、老婆啦但係佢哋步向嘅係咩都係死亡咁咧就係死神拎住個斧頭隨時嚟敲咁咧，但係Klimt 咧，你睇下佢畫嘅嗰啲人物啦嗱，你試下睇下同期間羅丹佢嗰啲雕塑咧嗰啲嘅造型係咪好有嗰種肌肉啦，好強壯，但係個個都係好苦嘅一個嘅生命裏邊去掙扎嘅嗰啲沉思啦嗰啲即係好似天使一樣好高昂嘅嗰啲嘅氣派啦都係屬於即係我哋話好 expressive 嘅，用嗰種好 powerful 嘅力勁咧係去將即係生命嘅 struggle 咧係去表達出嚟嘅嗱，懷孕嘅婦女啦，不過咧見唔見到懷孕嘅婦女呢度後邊有個骷髏骨係啦，我同學睇到即係生與死之間嘅嗰個嘅界線啦因為一路以嚟咧知道歐洲都係俾天主教影響啦即係例如佢對瑪利亞生耶穌出嚟耶穌亦都註定為人係去死亡咁生同死到底我哋去點界定咧所以快樂與快樂與憂愁一種嘅共融體下低見唔見都有好多喺度哀悼嘅嗰啲嘅婦女彷彿好似佢嗰啲聖女咁樣啦即係個個為生命咧新生命不但止冇帶嚟快樂可能係帶嚟一啲憂愁嗱，呢啲都係其實係呢個模特兒嚟嘅，不過十幾年之後變成咁都唔好再睇啦OK 嗱，另外一位咧就係曼克熄燈俾你哋睇下，你就知道佢畫嗰啲畫幾咁令人得人驚有冇試下幻想夜晚黑屋企係咁樣驚唔驚有冇試過夜晚黑半夜俾一啲怪聲驚醒咗然後你見到個窗口咁樣細個我就成日有咁嘅憂慮就好驚夜晚半夜醒咗行出個廳，哇會唔會有人坐喺張梳化嗰度有嗰個係我阿爺嘛，佢半夜醒咗咁坐喺個窗口旁邊嗰度食煙仔咪咁樣咯一種好孤獨好沉醉冇人可以同佢溝通嘅嗱，曼克咧係個丹麥人嚟嘅應該咁佢咧就一生咧都係被病患啦同埋精神困擾啦所盤踞佢好多嘅兄弟姊妹咧，如果唔係因為肺癆，就係因為精神病患咧，而係好早10幾20歲就離開咗呢個世界。佢係咁多兄弟姊妹裏邊咧最長壽80幾歲，但係佢好長嘅生命咧係花咗喺個精神療養院裏邊嘅咁嘅情況咧就係佢對於死亡嗰種嘅憂慮以及咧嗱，依家係1885年啦咁正值亦都係嗰個後印象派你會想像到呢個時期係秀拉梵高開始努力去畫畫嘅嗰個年代嚟嘅。咁但係咧曼克回想佢嘅一個姊妹應該係佢個妹妹臨離開之前啦佢個家姐去服侍呢個妹妹，個妹妹望住個窗口外邊呢個係一個好生命裏邊一個好難忘嘅一個嘅時刻嚟嘅咁你睇到嗰啲顏色嗰種嘅孤獨你睇下嗰個病人嘅嗰種嘅絕望咁你就睇到曼克對於生命嘅嗰種嘅睇法啦即係喺佢年少嘅時候即係佢嘅嗰個即係對生命嘅嗰個價值觀都係好悲觀嘅咁同埋佢用咩顏色咧？有冇留意？亦都係好 sketchy 嘅即係 weave
嗰啲即係將嗰啲用筆咧十字咁樣係去 weave 個乜嘢出嚟嚇。咁啊據說咧佢都冇乜點學過畫畫嘅嚇，咁咧純粹係即係出於佢自己一個內在嚇嗰種嘅 yearning 啊嚇。咁啊例如呢個啦，佢 Evening on Carl Johan 嚇，即係一條街嘅一個 evening 嚇。點睇啊呢張？有冇同學好同意呢一張嘅畫面啊？有啲咩感受啊？因為 expressive 嘅畫面就係要你去感受嚇，佢係 deliver 嗰個強烈嘅一種嘅情緒啊嚇！呢張畫咧，我見到我好驚㗎嚇。點解驚啊？啲人個樣係咪啊 ？R2D2 咁啊嚇！機械人 robot 冇感情、冷漠，同埋咧令我最驚嘅係嗰啲顏色啊！有冇留意到啊？紫色同埋你話呢啲係咩嚟啊？好陰沉係咪啊？我細個咧最驚咧就係星期日嘅 evening， 因為星期一要返學，星期日見到個天咁樣紫色，死啦！未做好功課，哇頭痕啊，飆到咁樣返去做功課啦。咁所以我最怕就見到個天有咁嘅紫色啊！我叫呢啲做 Sunday panic 啊 ，Sunday evening panic 啊！一見到死啦，未做功課，最驚俾阿媽刮到咁嚇。同埋咧，呢個光得唔得意啊？呢邊呢個光，夜色嘅嗰種光芒啊！佢係有光嘅，不過好暗嘅嗰種光嚇。呢一個時段都俾阿曼克 capture 到，最驚係啲咁嘅人，係嘛嚇？佢將嗰個人嘅樣咧係即係已經係simplify 到咧人唔似人咁樣啊，得一個好朦朧嘅形象喺度嚇。咁當然最驚係呢張啦嚇。咁佢係一張版畫嚟嘅，呢張畫依家唔見咗，好可惜嚇，揾唔翻嚇，係喺個廟司人嗰度俾人偷咗啦嚇。咁啦，呢張佢叫吶喊嚇。1893年，我哋中國都吶喊緊啦，係咪啊嚇？我哋啲八國聯軍啊嚇，咁咧嗰啲救國之士嚇，嗰啲咩？咩戊戌維新啊嗰啲都好吶喊嘅，我哋中國嚇，呢個係視覺嘅吶喊，係人性嘅一種嘅吶喊啊！所以呢個係好即係大家只要係人類，你一見到呢啲咁嘅形象咧，哇！你睇下浮動不定嚇，嗰個天又似紫色，係唔穩定嘅嚇。你睇下嗰啲嘅倒影嚇，呢個我真係諗唔到啊嚇！即係俾你諗，你都諗唔到一個咁樣嘅造型出嚟嚇，一種好似溶解啊嗰種嚇。好驚惶嚇，咁啊以及咧又係個光啊！你睇下呢種光係咩時間先出現嘅光線嚟？會唔會係晨曦啊？唔會啊，係 evening 嚇，日色將盡啊，黑暗就嚟到嗰種嘅憂慮嚇。嗱呢張亦都係啊，唔見咗。不過好似呢張揾翻，同頭先張畫一齊唔見咗。呢度咧應該仲有一個死咗嘅胎兒，有個 BB 嘅骷髏骨喺呢度嘅嚇。不過咧，我就唔知點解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嗰張咧。即係呢度有個紅色嘅一個框嘅邊框嚇，有個死咗嘅胎兒喺呢度嘅嚇。因為佢叫呢張做 Madonna， 大家知道瑪利亞懷孕就生耶穌，但係咧耶穌嚇生嚟嚇。嗰個嘅為人嘅犧牲啦嚇，即係 eventually 佢嘅死亡啦，以至到你睇下嗰個瑪利亞嗰個嘅造型啦嚇，嗰個瑪利亞係咪亦都係一個即係面孔好年輕嚇，但係佢係冇希望，好似冇明天咁，因為咧佢個面孔有冇留意係繪畫成一個好似骷髏骨咁樣啊嚇，都係步向一個死亡咁樣。咁你就睇見咧，曼克經常都係被呢一種即係所謂死亡嘅憂慮嘅嗰種纏繞啊嚇。Death in the sick room 嚇，呢張嗰啲顏色亦都係我哋話好曖昧啊嚇，好唔穩定嘅嚇。呢啲驚唔驚啊？半夜唔好睇啦，都係嚇。你睇呢啲發夢咁樣嚇啊，咁啊等大家去睇下，即係阿曼克咧，佢嗰種嘅畫法都係將嗰個物件啊，即係作出一啲好似浮動不定嘅嗰個嘅圖形嚇。一個女仔紅衫、白衫同黑衫，有啲咩嘅睇法啊？紅衫呢個女仔得唔得到生命嘅嗰啲好處啊？
白衫嗰個女仔好純潔，但係有個黑衫嘅喺隔離，好似監視住佢咁樣嚇。一個人嚇生命裏邊嚇唔同嘅階段嚇，喺個 dance of life 嚇，遇到啲咩人咧？你睇下。遇到衰人又有，遇到好人又有嚇。最得意咧，有冇留意佢將嗰個月色同埋嗰個海面啦，嗰啲嘅波浪連成好似個基督嘅一個十字架形狀咁樣樣嚇，一個即係帶有一種我哋話宗教嘅意味嚇，死亡嚇或者係生命嚇嗰種嘅一種嘅結合啊！你睇下呢啲好悲凄嚇 vampire 啊，以至到呢啲嚇。咁啊，曼克咧就好長時間嚇，即係你見到呢個1900年之後咧，佢就幾乎係淡出咗嗰個藝術界，直至到佢呢個時候嚇，1940年佢已經80幾歲嚇，咁咧佢喺個療養院裏邊，佢畫翻佢自己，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嘅生命有少少幾似梵高㗎嚇，不過佢就好彩冇幻聽嚇，咁咧就以致佢捱過咗嗰幾十年嘅嗰個，即係反而佢喺個療養院裏邊，可能佢嘅生命覺得有被受照顧啊嚇，平穩啲啊咁樣樣，咁但係咧佢畫出嚟嘅嗰啲圖形咧，我都覺得係好似有理性咗好多嚇，冇先前嗰啲咁紛亂啊、冇秩序啊嚇，而係你睇到佢嗰個即係個思想好唔穩定嚇，好多浮動嘅物體喺佢個腦海裏邊嚇。嗱咁咧再介紹落嚟咧，就係一個叫做德國嘅表現主義嚇，因為我哋頭先咧就係講開，除咗印象派帶出嚟嚇。就係後印象派以及咧，我哋頭先見到啊抽象啊嗰啲嘅繪畫啊，咁以至咧就係Matisse 嚇喺抽象裏邊咧就偏向係用顏色嘅嗰種嘅處理啊，咁但係咧 Matisse 嚇佢都係帶出咗咧顏色同嗰個叫做情緒啊嚇，或者係帶動住嗰個觀眾啊嚇，借助住個顏色咧去。我哋話震盪嗰個觀眾嘅嗰個嘅視覺，震盪佢嘅嗰個嘅心理嚇。咁原來咧喺呢個1905-06年之間咧，原來德國咧亦都興起咗一啲專係用情緒啊，或者係用嗰種叫做人嘅心智啊、成長啊嗰啲嘅過程咧，係成為咗繪畫嘅嗰個題材啊。咁咧就話説咧，呢個1905呢個嘅年代咧，就係嗰個新德國嘅嗰個成立嚇，即係今天德國啊嚇。咁啦，佢哋就係即係一個所謂新興嘅民族，能夠結合到好多中世紀嗰啲族裔嚇，咁咧就係結果形成到一個叫做新嘅德國。咁咧由嗰啲咩普魯士啊嚇，由從前法國嘅一部分啊，咁樣係結合而嚟嘅。咁咧亦都喺嗰個叫 Habsburg 嘅嗰個嘅王朝裏邊咧，又攞到一啲土地啊咁樣樣啦。咁但係佢當然啦，有一個起初好幫佢，但係後來成為咗佢嘅強敵嘅咧，就係俄羅斯啊。咁所以咧，當呢個新德國一成立嘅時候，你會點樣啊？你睇翻我哋1949年啦，我哋中國原來都做過相同嘅嘢啊嚇。梗係要倚仗住一啲大嘅國啊，作為一個靠攏先啦。你諗下，啱啱成立嘅國家弱唔弱啊？好容易俾人哋又奪權㗎嘛嚇！聯合國都唔承認啦，嗰陣亦都即係亦都未有聯合國呢一回事啦嚇。咁咧德國咧原來最急需嘅咧就係嗰種叫做富國強兵，同埋行一種咧類似今日咧係一種極權嘅一個政策啊嚇，即係少少又似法西斯主義啦，又似係嗰啲極權嘅嚇嗰啲叫做咩 tyranny 啊嚇，霸業嗰啲啦嚇，軍國主義啊嗰類嘅頭目人物咁樣樣啦嚇，咁咧你要建立起一個國家，你係咪首先要得到你地區嘅嗰啲人嘅一種嘅信任啊？咁但係當然政府有政府搞嘅嘢，民間有冇佢民間嘅呢啲要求喺裏邊啊？亦都有㗎嚇，咁所以民間咧亦都成立咗好多嗰啲即係愛國之士，佢哋咧就希望咧自己嘅國家係富強起嚟。咁呢啲嘅或者係叫做學者又好嚇，社會嘅一啲知識分子又好，咁好似依家嚇，我問大家，你哋如果有機會
即係冇講香港獨立啊，我唔係宣傳啊，即係嗱有機會俾你去選擇，你想係用翻我哋自己中國嘅傳統文化去建國，定係話依家一種國際嘅環境嚇，我哋攞一個叫國際嘅水準作為一個叫做新生活嘅一個指標。如果有得俾你選擇，但係我哋中國5000年嘅文化唔可以摒棄嘅喎。你諗下我哋而家用緊嘅係咩語言啦？我哋寫嘅係咩文字咧？如果冇咗我哋嗰啲四書五經冇咗我哋嗰啲咩齊家治國平天下，我哋又何以有今天咧？咁所以咧，當時嘅德國就係喺呢種我哋話兩難嘅處理裏邊啦。因為德國都係一個有傳統悠久歷史嘅一個地方咁但係咧，佢建立一個新嘅秩序咧，佢一定面對嘅就係當時最強大嘅就係啱啱有經濟能力嘅英國同埋法國咁所以佢又要借助住科技又要攬住個傳統，兩樣嘢一齊夾住嚟行嘅，兩條女走路，明唔明咁所以咧呢啲學者呢啲搞文藝最緊要就係希望文藝能夠救國。喺文藝裏邊咧，佢既係要保留德國嘅傳統文化，但係亦都要放眼歐洲其他嘅地區最新嘅嗰個嘅事物。咁佢放眼歐洲第一件事就係隔離佢嘅強鄰對佢最好嗰個就係俄羅斯咁咧就係吸收咗俄國咧一啲即係帶有叫做社會主義特色嘅一啲嘅你可以話地下組織、年青人組織啦就係要借助住咧改革文藝嘅精神，讓平民百姓個個都有受教育同埋享受工業成果嘅嗰種嘅福利或者係嗰種嘅權利喺裏邊咁所以咧呢群嘅新嘅年青人咧，其實佢就係話要見到社會有唔公義嘅地方，佢要講出嚟即係幾有嗰種叫社會推動嘅嗰種嘅信念喺裏邊嘅咁所以咧佢哋就組織起一個叫做Die Brücke 即係 The Bridge 就係話承先啟後，我哋嘅祖先經過我哋呢條橋梁係步去 modern 步去現代咁就喺 Dresden 呢個地方啦就希望組織一個咁樣嘅文藝社咁咧就係通過一啲文藝嘅推動啦。文藝推動包括好多樣嘢嘅文學著作啦、畫面啦、設計啦、戲劇啦，一都包晒在內嘅咁咧甚至一啲嘅傳統嘅嗰啲劇作音樂都算喺文藝裏邊嘅咁咧原來呢群嘅 artist 咧最受係高更、梵高同埋 Faust所以點解我將介紹晒最後先介紹呢個 German Expressionism？ 你睇到個年份咧係1905係平衡㗎，幾件事係平衡㗎即係Matisse、Picasso 啱啱死咗，當時嘅梵高一條系列咁樣落嚟嘅咁希望借助住啦 ，interested in primitive art。仲有一樣嘢，既然德國係有佢自己嘅嗰個歷史傳統，見唔見到 romantic 浪漫主義嘅一種嘅延續因為浪漫主義係喺19世紀初咧，係喺德國啦、英國啦、法國啦係一種咧，我哋係話知識分子嗰種嘅哲學思維嚟嘅咁咧就係讓人生嘅激情咧係投入去嗰個藝術創作裏邊嘅或者係個藝術創作咧就係將生命嘅嗰種嘅激情啦、熱愛啦咁以至咧就係尤其是德國人啦最追求嘅係人嗰種嘅赤誠啦人嘅嗰種嘅良知啦，以至咧喺浪漫主義嘅時代咧係要恢復去到歌德時代嗰種對宗教嘅嗰種嘅純粹咁所以咧你就會諗到呢個 The Bridge 嘅呢個嘅系列咧，原來就係由呢一種嘅傳統我哋話由浪漫主義嗰種傳統咧係承繼落嚟嘅咁所以咧第一佢哋係激烈嘅咁所以點解頭先話 Faust 嗰啲嘅勁嘅顏色啦、勁嘅用筆啦，梵高嗰啲黃色大紅色嗰啲嘅畫面啦，完全受落嘅。
第二佢喺題材上高嚇，佢哋係非常之着重題材，就唔會好似 Matisse 咁嚇淨係畫女仔啦嚇 The Joy of Life 啦嚇，邊度 hea 個女仔出嚟嚇，搔首弄姿啦，佢哋唔係㗎，要言之有物㗎嚇。咁所以你見到今日帶嗰本書叫 New Objectivity 啦嚇，亦都係嗰啲即係新德國嘅嗰啲嘅知識分子嚇，佢哋就係話個畫係有嗰種叫社會推動力喺裏邊㗎嚇，就係靠個題材用直接用單純嘅手法。千祈唔好畫到佢好似嗰啲 myth painting 咁矯揉造作嚇，最緊要啲觀眾一睇就明嚇，就係將社會嘅就算唔公平唔公義又好，最緊要係發掘咩啊？內在同埋良知嘅嚇，咁咧就係 expressive of emotion through brilliant non-descriptive 嗱，又係嗰幾個字眼嚇 non-descriptive 嘅colour 同埋 crude drawing 啦。嗱 crude 呢個字點解我頭先會提及到就係話好 sketchy 嘅呢個嘅現象？點解我會話用筆都係好緊要咧？因為你行嗰一筆落嚟，你嗰個嘅力係咪表現到你嘅嗰個即係所謂你內在嗰種嘅情緒性啊？我嬲喎，發一聲行落嚟同，哎呀我好嬲啊！你信我邊樣啊？你梗係唔會信啊？係咩？你好嬲咩？係啊，我而家好嬲就話，我而家好嬲啊！係咪啊？咁所以個用筆係咪嗰種嘅行徑，其實係帶埋嗰個情緒出嚟啊？甚至個秩序啦，好似頭先講話，你 sketch 嘅時候，你點去打光打影，你行嘅嗰啲hatching 嗰啲 lines 嚇，全部係有嗰個視覺嘅嗰個嘅現象。咁所以 crude drawing 就係話唔經修飾啊，我最直接嘅情緒，我最直接去。我就話掟落去嘅，就係要佢嗰種我哋話渾然天成嚇，最 crude 嘅，唔好千祈唔好改張畫嚇，興唔興改畫㗎？興嘅，哎呀條線爭啲嚇，歪啲咁，話歪咪歪咯，一筆行落嚟嚇就好霸氣嘅嚇。嗱 often show violent of city scenes 啊，尤其是第一次世界大戰嘅前後啊嚇。德國咧係 involve 喺兩次大戰佢都有份嘅，兩次佢都做過戰敗國㗎。兩次佢都係嗰個戰爭嘅挑釁者嚟㗎嚇，咁所以德國咧其實係背負住一個好大嘅一個即係所謂道德公義嘅一個嘅，即係尤其是提到第二次世界大戰啊咁樣嚇，咁咧就係有啲嘅 artist 咧就係主戰嘅，有啲咧就唔希望打仗嘅，咁所以最得意咧呢個 The Bridge 嘅呢啲嘅所謂民間組織咧，原來佢直接係參與落去個戰爭嗰度嘅，有啲嚇即係例如 Franz Marc 咁啦，佢真係投筆從戎啊，唔畫畫走咗去打仗，仲要參軍唔夠2個月就俾人打死咗啊！36歲啊嚇，咁咧就唔知有2個嘅 artist 都係咁樣嘅嚇，有啲打完仗就執翻條命翻嚟咁樣嚇，咁咧就係佢就係最直接嚇，就係從個 city scene 嗰度表現嘅就係話新德國。到底佢嘅好壞，以及咧佢話 hotly coloured 最緊要係 sexual images of young men and women sexual 嗱，我哋頭先睇到啦 Matisse 嗰啲夠唔夠 sexy 啊？都幾 sexy 㗎，你睇下佢嗰啲 line 係有感受，好似話哇個女仔嚇個身體即係咁樣嘅喎嚇，咁但係咧佢呢度 sex image 咧就係我哋頭先講良知啊嘛，係咪啊嚇？咁一個人嘅成長啊〜一個人成長包唔包括自己嘅嗰個性取向喺裏邊？所以呢班人好老實㗎，佢唔收掩嚇，即係我哋就會話：哎呀咁肉酸，我哋唔講啦咁。但係唔講唔代表唔存在㗎嘛嚇。咁咧就係話一個人心智嘅成長裏邊，仲有包括埋佢對於性嘅取向啦嚇，對於兩性嘅幻想啦嚇，以至佢自己嚇 What is my being 嚇我。係喺呢個世界裏邊，我嘅價值與意義係咩嘢咧？嚇係啊！我頹廢啊！我就係中意沉醉喺呢種放蕩裏邊，咁佢咪畫俾你睇咯？我係放蕩噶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叫 sexual image 啦嚇，係佢哋係 accept 成為咗佢哋嗰啲所謂新青年嘅一種嘅思維啊嚇，就係用一種頹廢啊去面對自己國家，你明唔明嗰種嘅？我哋話反面啊！你叫我去做好啊，我偏唔做好啊！我而家中意話俾你聽，我係好頹廢，你咪嚟教好我咯，係咪嚇？嗱 empathy to complete abstraction 嚇，就係佢哋都好嘗試咧，就係去佢話 antipathy 嚇，即係
唔想作出嗰個 abstraction 嘅都嘅嚇，因為我哋話，既然你係用最直接嘅嗰個畫法，你仲需唔需要咁間接啊？又話可以用個圓形嚟象徵啊，用個錐體嚟象徵啊？話唔需要啦嚇，你諗到點就係點嚇嗱。咁咧呢個就係 The Bridge 嚇，佢哋 involve 嗰個 artist 啦 Emil Noth 啊、Otto Müller 啊，同埋咧佢哋利用咧德國嚇，因為德國咧亦都唔好忘記嚇，佢喺成個西方嘅印刷史裏邊嚇，Johannes Gutenberg 係個德國人，佢就係發明咗銅版啊、活版印刷啊嚇 ，Albert Dürer 亦都係發明咗嗰啲腐蝕版啊，佢哋對於版印嗰種技術咧係非常之好嘅嚇，咁所以咧佢哋就攞呢種好似傳統嘅印版嗰種嘅方式咧印咗個會章啊嚇，咁啊以至咧就係嗱呢個 Emil Noth 啦，一睇有冇誤會以為係梵高嘅畫？少少嘅係咪啊嚇？咁咧就同埋佢係好。即係回復下我哋話宗教嘅嗰種嘅意味嚇，例如你睇下呢張係咪偏黃色好緊要啊？係嘛 ？Mocking of Christ 嚇，基督被審判啦嚇，被嗰啲羅馬人嘅侮辱啦。你見到佢畫嘅人性係點啊？一群好愚鈍嘅人，同埋佢用嘅嗰啲嘅色係咪好有少少好陰暗啊？好似俾人關咗個密室裏邊啊，同埋有少少中世紀嗰種室內燈光嘅嗰種效果啊？有冇留意到啊？嗱 Pentecost 啦、五旬節啦嚇，就係基督同嗰啲門徒嘅祈禱啦嚇，咁啊以至咧最後晚餐啦嚇，同埋基督喜歡嗰啲細路仔抱啲細路仔啦嚇，應該係基督翻到耶路撒冷嘅時候陪啲細路仔，有冇留意一系列都係好講宗教㗎嚇？希望德國係回復翻佢嗰種宗教嘅單純啦，咁但係咧冇幾耐之後咧 Emil Noth 亦都係將個顏色咧。畫個大自然啊，有冇令你沉醉啊？有冇令你想起浪漫主義裏邊啦嗰啲畫嘅嗰種嘅天色啊？嚇呢種係咪好得人驚啊？嚇嗱咁佢亦都畫水彩嘅嚇，好靚嘅佢啲顏色嚇。我喺香港見過有人展出過 Emil Noth 嗰啲嘅水彩畫嚇，細細張咁樣樣，我都覺得哇驚為天人啦嚇。咁咧我哋就今日介紹到嚟呢度嚇。咁咧就祝到大家聖誕快樂嚇！咁仲有少少茶點啊嚇，臨走嘅時候啊，幫我食緊啲嚇。好，咁我哋放完假翻嚟繼續嚇。